Hello，係啦，咁就等啲朋友仔就入咗啲嚟先，係啦，咁就今日咧，我哋嗰個 topic 咧，咁就係想講下一啲防曬啦，因為之前大家應該都有睇消委會，咁佢又講一啲嘅防曬嘅即係 product 啊，話會有呢一個即係致癌啊，又話影響內分泌啊，係啦，生育啊呢一啲嘅。係啦，hello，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會即係輕輕都要，即係都會講一講點樣去揀咧，hello，輕輕都講點樣去揀一啲適合嘅防曬啦，係啦，咁首先我整一整我哋嘅電話先啦嚇，咁大家等我一陣，好快，係啦，咁大家唔知啦，咁傾一傾偈先啦，我都想就搜集下大家嘅意見。係啦，想問下咧，平時咧你哋咧會用啲咩嘅防曬嘅產品會比較多啲嘅？咁有冇一啲嘅特定嘅標準去即係揀防曬咧？咁唔知大家有冇？咁如果有嘅話咧，咁都可以大家 share 下一啲嘅心得，點樣去揀翻一靚即係好嘅防曬咯，唔係靚啦，適合嘅防曬可以大家傾下先。係啦，咁我。等我撳完嘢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噶啦。係啦，咁 Skin Grow 嘅朋友仔啦，咁就首移玉步，咁就去我哋嘅workshop 個 page 啦。因為我唔想開咁多電話，係啊，咁有時開太多電話咧，唔係好 handle 到嗰個眼，係啊，咁所以就一部兩部電話啦，咁希望可以搞掂晒嘅。係啦，咁等我 share 埋呢個，咁就應該 OK 啦。hello，係啦，等多我一陣啊，係啦，咁就同埋啦，之前咧都有一啲嘅即係朋友啦，佢就即係想問啦，話佢哋平時咧都成日即係搽 cream 噶啦，咁無論面身都好，都話成日覺得咧嗰個身咧唔夠潤咧。佢情乾到咧都誇張㗎，佢話唔係唔搽嘢㗎，咁就話令到嗰個皮膚咧一粒粒有一粒粒啦，同埋咧紅同埋甩皮啊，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一個情況發生，係啦，咁因為咧其實咧有時咧搽嘢咧都好緊要咧，其實咧睇下你咧自己搽嗰個質地啊。係啦，咁就都好大關係嘅。咁所以咧，今日都想即係同大家即係去講下啦，究竟咧點樣去搽一個cream 咧係為之係適合咯。係啦，咁等我搞埋呢個好快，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啦。係啦，因為都今日得我自己一個搞啦呢個嚇，咁所以就可能就等我少少時間，等我快啲整埋之後咧，咁就可以正式入呢個正題啦。係啦，咁就等埋其他朋友仔又入埋嚟先啦。OK，搞掂晒，咁我哋就開始啦，係啦，咁差唔多有幾位朋友仔都即係一次過，我哋可以入嚟啦。嗱，咁首先咧解答咗一啲嘅讀者嘅問題，或者我學生咧嘅問題啦，因為好多時咧未見真身咧，就可能咧好難去解答一啲嘅大家實質嘅護膚嘅問題啊，或者係即係一啲嘅化妝嘅知識。但係見到真人咧，就好多時咧都會見到啦。例如我呢排啦，我見到好多學生咧，我唔知係咪轉天氣定係點樣啦。Hello，Kathy，係啦，咁就唔知係咪轉天氣嘅問題咧，佢哋呢個面咧或者個身啊。反而乾咗，或者係紅敏感啊，咁我就話：咦，我話你呢排皮膚係咪容易敏感定係點樣？佢話唔係啊，我有時不嬲都係咁樣。咁嗱，首先啦，其實咧，我見到好多咧都有一個問題係咩咧？死皮好明顯，係啦，咁就因為尤其是面啦，你死皮好多嘅話咧，其實咧你搽嘢唔吸收噶嘛。其實我上堂成日我哋都會有講嘅，係啦，咁所以咧，首先咧，大家咧即係我知道大家好捨得護膚啦，亦都買好多唔同嘅產品啦，咁所以記住，我哋咧最好咧去咗死皮先。因為你死皮咧，仲係阻隔咗你吸收啦。你搽嘢咧都會即係淨係一面，你會嘥晒。所以有啲人咧搽完之後咧，再搽粉底啊或者化妝都會好乾啊，就會有呢個 case 出現啦。咁所以清咗死皮先，等佢再吸收咧，其實就會好啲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啦，因為我哋上堂成日都有講嘅呢個。咁所以大家用盡自己嘅方法去美容又好，或者用自己方法去清死皮，咁其實咧係對自己皮膚非常之有功效，好好嘅。如果唔係咧，就你買幾多嘢都會嘥啦。咁第二啦，面大家應該都知啦，係講身體。係啦，身體咧其實咧唔係淨係呢個
即係女士嘅。男士都會有呢個 case 啊，咁就因為譬如我自己嘅即係同事啦，男同事啦，佢都話成日咧自己咧嗰個皮膚咧係好容易敏感喎，係啦，咁同埋咧又好痕啊，搽好多嘢都唔夠啊咁樣啦，咁我轉一轉呢個電話先啊，係啦，我轉喺呢一度，係啦，咁因為大家都會容易睇啲，係啊，應該幾耐做一次磨砂或者係 gel paste， 咁 gel paste 咧，如果你皮膚係屬於油皮膚嘅話咧，其實1星期2次都 OK 㗎，15分鐘就洗咗佢，係啦。咁如果皮膚比較係乾燥或者即係有少少容易敏感冇用啦，少少容易紅嘅啫，咁你就可以1個禮拜用1次都得嘅，係啦。咁就咁繼續講啦，身體啦，咁就我頭先講男同事啦，咁佢就話成日好困擾佢嘅，由細到大都係咁樣，即係成日搽嘢都搽得唔夠啊，容易敏感啊，要搽一啲即係防敏感嘅嘢，其實都嗰個顯著功效都唔係好大啊嗰啲咁樣咯。咁一次咧，佢就覺得真係好辛苦啦。冬天嗰時，喂我唔得啊，我想book 時間，我哋中環醫美睇醫生，想睇皮膚咁樣咯。我話咁其實你皮膚有啲咩問題咧？咁佢話哇我搽乜嘢都好痕，佢話搽完咧即係痕到咧係拗到損晒啦，同埋夜晚瞓唔到咁樣咯。咦我話即係都好誇張啦，我話咁如果醫生即係我可以幫你 book 醫生，我話咁其實你介唔介意俾我睇下你個狀況係點樣咧？佢就拎高咗隻手臂咁俾我睇啦。咁佢個狀況就係咧紅啦，然後咧好似有啲雞皮咁樣啦，嗰啲狀態有少少甩皮嗰啲咁樣咯。咦我話咁其實你搽啲咩嘢㗎？咁佢亦都講咗一啲嘅產品俾我聽啦。咁其實啲產品都正常嘅，其實唔係唔 OK 嘅。咦咁我話咁其實咧我話因為咧咩問題咧？就係你平時搽一啲嘅cream 啦，即係譬如我哋呢啲 cream 啦，結身得滯啊。嗱，當你咁即係結結地身嘅 cream。搽喺一個好乾真真嘅皮膚喺上邊，咁其實咧就等於我哋面啫嘛。你好乾之下，你搽一個好厚身嘅 cream，其實都唔吸個原理一樣。咁你如果咧搽一啲厚身嘅 cream 咧，你好乾啦，或者死皮多啦，其實都係吸唔到入去咯。咁所以咧我話唔係你搽依樣嘢問題，其實咧你只需要之前咧搽多一樣嘢就得啦。係啦，咁嗱記住啦，呢一個咧係你有咩牌子都可以用嘅，咁但係記住裏邊成分唔好有酒精就得啦。唔好有酒精，就係通拿，係啦，即係啦，唔一定呢隻牌子啊。咁我喺公司櫃度攞出嚟一支嘅通拿。咁通拿有咩作用咧？咁其實都好似面咁樣咯，幫你補水。當你皮膚有補到水之後咧，咁其實咧你之後搽嘢咧就會再吸收啲咯。咁所以咧，任何一支嘅通拿記住係冇酒精成分，唔刺激性嘅。係啦，咁你平時咧沖完涼之後咧，咁你可以咧倒少少通拿啦。喺個即係掌心部啦，我自己成日都係咁樣嘅，咁我就捽咧，咁我邊度比較乾咧？我可能小腿呢啲位置咧會比較乾啲啊，咁所以咧即係當我手係小腿嘅位置啦，我就會搽濕咗隻手先，即係個小腿啦，我隻手唔乾嘅係啦，我搽濕咗，等佢咧其實仲有少少濕嘅狀態，咁我即刻咧就搽翻一個潔身嘅 cream。咁其實咧你潔身嘅 cream 咧，當你有少少水嗰時咧，其實咧佢已經咧係軟咗啊，即係冇咁厚喎。咁你咁樣搽咧就好吸，超級吸咯。係啦，咁再真係，如果你都覺得自己哇，即係乾到不得了啦，有啲人真係乾得好犀利噶嘛，啲皮膚。係啦，咁我建議咧，最後咧咁搽完呢個 cream 之後咧，印少少 body oil 喺上邊，即係攞少少，然後咁拍印上去，係啦，咁應該咁樣嘅話咧，你皮膚咧，你試多幾次咧，應該會好潤嘅，係啦，咁之後咧，咁我就當然啦，我嗰個同事梗係冇睇醫生啦，係咪先？咁我就叫佢慳錢，雖然我賺佢錢嚇，但係我都俾要俾醫生錢嘅，係咪？我話你唔使啦，呢樣都唔使啦，我即刻俾咗支公司有一啲平價嘅通拿俾佢，我話我叫佢翻去即刻試，咁試完之後啦，咁一段時間啦，咁我又再問翻佢，我點解而家你個皮膚嘛？佢話真係好咗咯。係啦，真係 OK 咗喎，咁所以咧，我哋咧大家可以，如果真係好乾嘅情況嘅朋友仔咧，唔使貴通拿，正常通拿都得㗎。咁你話我想買啲潔身啲啊，咁我就覺得少少潔身都 OK 嘅，太水身冇咁潤咯，我覺得，咁你就可以試試咯。係啦，咩牌子嘅通拿都 OK 嘅，然後即刻搽 cream，記住濕嘅狀態，即刻搽 cream，等佢滲透，真係好乾。
就喺面再印少少油，咁你試完唔使崩咁係咁出油喎，唔使擰立立嗰啲喎，係印上去，咁其實已經係非常之 OK 啦。係啦，咁到你差唔多個皮膚好咗之後咧，其實咧你就唔使再印嗰個即係 body oil 啦，淨係toner再搽 cream 咯。咁有時咧夏天咧，我覺得唔係好乾嘅話咧，就係皮膚有少乾乾地啦，但係唔係好乾嗰段時間咧，我有時就係拍 toner 嘅啫，咁都好 OK 嘅。係啦，我從來冇搽 toner，係真係好嘅堅好嘅，即係我覺得你搽完之後咧，你就後悔咧點解你唔早啲搽？係啦，咁因為我細個其實我都唔識嘅 toner 係有呢個好即係咁好嘅好處啦。咁我就覺得呢一樣嘢咧，就係呢啲品牌咧，即係出嚟人咧，買咁多嘢要你買咁多嘢，係啦，咁水流流咁樣好似冇用。喂，但係原來唔係嘅喎，toner咧係非常非常之有用嘅，因為係令到你皮膚軟化咗。吸收係啦，咁呢樣係非常之緊要。咁你有時咧個皮膚咧個水分狀態 OK 嘅話咧，其實你面嘅 cream 都唔使搽咁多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方法係一個非常之好平靚正嘅方法嚟嘅。係啦，咁其實 toner 同 cream 你睇下爭幾遠係嘛？toner 好平啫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大家真係如果有呢個情況，即係乾到不得了啦，你其實身體呢啲位置即係搞嚟搞去搞唔掂咧，不妨試下呢個方法睇下幫唔幫到大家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如果真係有咁樣即刻試，係啦，話翻 feedback 翻俾我聽，咁樣嘅方法對大家有冇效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之前咧有即係一啲朋友仔啦或者學生啦，成日咧問我一個即係皮膚上乾嘅問題啦。咁所以有時唔係你搽幾厚嘅 cream 嘅關係，係你個皮膚個保濕度有幾高，然後再需要滋潤嘅關係咯。係啦，咁希望呢一個解答到啦嚇。咁第二啦，咁就入正題啦。咁就係今次咧，我哋主要嘅 topic 咧係講防曬。係啦，可以講一個 toner 牌子，喂，真係 cheap 都係得㗎啦，真係求其唔好有酒精成分，咩都得。係啦，你屋企有咩 toner Queenie？係啦，咁唔好講貴嗰啲啊，貴嗰啲你搽身就好似貴咗少少啦嚇。有冇啲平平地嗰啲啊？係啦，平平嗰啲咁唔需要任何咩美白成分，唔使㗎啦，唔使，除非你個身要美白啦。係啦，咁就因為美白冇咁潤嘅，係啦，咁所以就任何嘅 toner冇酒精成分都可以試一試。係啦，咁而家你即刻嗱聲話俾我聽，你屋企有咩 toner？係啦，咁我就話俾你聽啊，嗰啲 toner 你可唔可以啦？係啦，如果手臂成日起雞皮。一點點，你嗰啲一點點係一粒粒粒紅啊，定係粒突少少係感覺乾先？係啦，咁我要知道你嗰個狀態。又或者咧，如果你話我用文字我真係講唔到啦，咁你可以send 張相俾我，係啦 inbox 俾我，咁我幫你睇咗之後咧，咁我就話俾你聽咧，有啲咩嘢嘅即係方法可以去到嗰個即係嗰啲即係粒好似雞皮嗰啲嘢，因為咧有時咧呢啲咧可能就齋搽嘢唔得啦，咁你可能咧要做一啲嘅 peeling 啦，即係磨砂或者係要走去美容院嗰啲勁抽啲嗰啲 peel 噶嘛。粒粒突突嗰啲噶嘛，係啦，咁我覺得就可以嘅，就可以試下做嗰啲先。咁你話慳慳地我自己屋企嘅，你一係試下用一啲嘅即係紗布，係啦，即係有冇睇我 Emily 有冇睇我上個禮拜講淘多多嗰4蚊嗰個大媽布？你試下買一塊嗰啲先，試下捽下先，係啦，咁捽完之後照搽頭先個方法，睇下有冇幫到你。我覺得咁樣我覺得應該夠嘅。或者你唔係啊，我即係可能你我唔係好清楚你個狀況咧，你 inbox 俾我，我之後覆翻你呢個。係啦，可以真係先，我冇我想買嗱。咁我上一次咧，咁因為咧嗱，你知我平貴嘅牌子都收到㗎啦嚇。係啦，咁因為我俾我男同事啊，咁就我男同事都唔好意思，哇！你俾支通拿，我呢支好平嘢嚟㗎咋。有一隻咧係嗰啲咩米水啊，紫色樽蓋㗎，咁因為有聲嚟啊嘛，咁我就冇搽面，咁我不如如果咁我嚟搽身啦，好大支嘅。咁佢就我俾咗個支佢咯，咁我一係睇下我男同事嗰支嘢仲用晒，咁因為我其實上年俾佢嘅，可能用晒都唔出奇，但係有機會佢係有個樽喺度，佢記得邊隻嘅，因為佢日日成日搽噶嘛。Queenie 我 inbox 翻嚟，或者我禮拜二咧我哋出 post 噶嘛，我影翻嗰張相咯，叫嗰個同事係啦，咁因為我俾咗佢，我冇咗支嘢嘅，咁其實乜toner都得嘅，我覺得可以嘅。Hello， 你可以有個係日本嘅朋友，日本朋友識聽廣東話嘛 ？Hello，come from Japan 係啦，喂咁日本買嘢好平啊，而家真係啦，我有2個同事都嚟緊復活節都會去日本啊，係啦，咁就真係好抵嘅佢啲嘢，係啦，你哋搽body cream 係唔係會搽埋腳趾同腳踭？
因為就咁嘅嗱，腳趾我就唔搽嘅，腳趾搽咧會出汗啊，我覺得驚會臭，係好好笑。係啦，咁就腳踭就會嗱，腳踭咧其實咧，我覺得係磨皮緊要啲嘅。你問我係啦，咁即係得閒咧，即係洗即係沖涼嗰個位置咧，擺定嗰啲即係類似嗰啲石仔咧，專係磨即係擦一擦腳皮嗰啲咯。我成日擦嘅呢一個。係啊，咁我得閒又擦下一擦下咋，咁 feel 到有時咧，我好似即係瞓覺嗰時咧，我將好靚嘅床單棘棘地咧，咁我就會即係去磨下咯。反而我係會磨會多啲咯，係啦，搽有時撚下就唔會特登擠一撇嘅 cream 喺嗰啲位置搽嘅。咁手踭嗰啲會有啦，咁我成身咁樣捽埋手踭咯，但係腳就唔多，腳面就有腳面，因為腳面都乾嘅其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腳就反而係做擦皮好啲，咁但係咧，你問我喂，咁你用咩擦腳皮嘅？而家我講離咗題啊，係啦，講咩擦腳皮啊？其實咧，我以前咧就有一部咧 Clarisonic， 係啦，咁你洗面刷啊，係啦，咁我唔係用嗰個洗面刷，佢之前咧係有一個刷咧係愛嚟 body 嘅，係啦，係好厚身。嗰個刷係硬身啲嘅，咁嗰個咧擦腳皮係非常之好啊！我而家一路都用緊佢 Clarisonic 嗰啲機咧，真係好襟用，用到我而家都仲用緊，都未壞嘅，非常非常之好。係啦，咁所以有時咧 underarm 咧，有時咧坦白講喺香港咧，即係太熱太立咧，真係容易有陣味嘅。你問我好乾淨之下，即係我都會容易出 outdoor 咧，好大汗，我真係成日覺得好驚自己有味，童年陰影啊！因為細個其實你問我咧，好坦白講，我都覺得自己有時有陣汗味嘅，細個嗰時唔識處理。咁但係大個而家當然 OK 啦，知道點處理。咁所以咧，我 underarm 嗰個清潔度咧，我係非常之高，因為我唔想再俾人聞到呢陣味，非常之尷尬。咁我都係用 Clarisonic。其實唔一定 Clarisonic㗎，因為我仲有喺度啊，好多即係有幾部嘛。咁我有一部專係嗰個刷咧，我嚟擦 underarm，好乾淨。係啦，咁就因為有時擦得唔乾淨咧，其實係積聚細菌，唔係個生殖素問題，係積聚咗細菌咧。咁有時咧啲異味啊，有時咁都會幾咁尷尬。咁有時真係咧，有啲朋友仔咧，嗰個 underarm 啲味好勁咧，即係冇辦法，有啲男仔都好勁噶嘛。我真係打 Botox 叫佢，Botox 可以止汗味嘅。係啦，咁不過當然打 Botox 就貴啦，喺 underarm 打 Botox，咁市面上都唔同 Botox 又貴價啲，又即係平價啲啦嚇，親民啲嘅，咁就即係如果真係好嚴重咗，我建議嘅，係啦，咁其實我有個親戚我有建議去做咗之後係 OK 嘅，但係最麻煩係咩咧？大約就要成4個月都要做一次咯，即係要打一次咯，因為Botox 係3至4個月嘅藥效，咁如果 over 咗就冇，咁所以夏天真係好大汗，我建議嘅呢個嚇，係啦，咁就 OK 係啦，解答咗啦，咁嚟緊夏天咧，可能我哋會有一啲題目咧，止汗啊嗰啲咧，咁之後再同大家慢慢分享啦。咁你問我止汗除咗打呢一個頭先 Botox 啦，其實做 laser 都可以嘅，因為laser 咧係令到嗰個位置咧嗰啲分泌啊係冇咁勁，所以我覺得打 laser 都係其中一個有效嘅方法嚟嘅，除咗去脫毛之外啊嚇。OK， 係啦，咁嗱講防曬咯喎，係啦，咁因為咧防曬咧，咁大家有睇消委會啦，咁其實消委會咧有時咧都幾驚嘅，我唔知消委會講出嚟驚present 得驚啦，定係咧有啲標題黨咧，你見到有時有啲 forum 咧出 post 啊 IG 或者 Facebook 啊或者 Threads 都好啦，佢哋咧又講哇。打明正號嗰啲牌子，然之後就話佢有乜咩成分又致癌，又影響生育，又令到嗰個即係咩啊？即係裏邊即係個身體又有啲唔係太好嘅嘢啦，係咪？咁所以咧有時真係好驚驚慌喎，直情有好似覺得喂用之後咧係會死啊，或者咧生出嚟變畸胎嗰啲咁樣啦。咁其實咧就即係我再深入去睇嗰個即係嗰個消委會嗰個即係嗰個報告咧，其實咧。好多都會有呢啲成分，咁但係咧只需要咧係唔好高過嗰 percentage 咧，其實都得㗎啦，已經係，因為呢啲都即係其實如果一啲嘅即係品牌啦，係啦，咁都會去即係俾一啲嘅即係唔同嘅即係歐洲啊或者美國啊唔同嘅即係呢啲藥物檢局咧，即係或者護膚品嗰啲即係嗰啲檢驗嗰啲局啦，hello，係啦，咁就會去檢㗎嘛，其實咁你唔高嗰個 percentage 其實都係安全。所以我反而覺得咧，大家唔使太擔心咯，因為嗰個有時寫得太恐怖。有時我睇完之後，我即刻打電話俾我啲 PR friend 朋友啦。喂，我話你個 brand 上咗榜喎，或者乜喎。咁其實係做到驚慌嘅。咁所以就佢哋成日拆彈咯。但係就其實根本佢哋啲成分都冇高過 percentage， 係即係標準嘅以下嘅。咁所以其實就唔需要太擔心咯。咁但係咧，咁唔知大家咧搽防曬咧搽幾多度防曬咧？平時大家？
係啦，今日咧我個 background 咧，其實我係仲喺學校喎。今日上完堂之後就我留咗喺度，咁就喺學校開埋 live 先，因為有好多產品都喺公司啊，咁所以就反而屋企冇咁多產品，所以今日就喺公司度就開 live 啦。咁唔知大家搽幾多度防曬？想問下大家即係而家聽緊嘅，又或者大家知唔知道咩 UVA 同 UVB SPF PA 加嗰啲咧？嗰啲有咩分別？係啦，大家知唔知道點樣去揀咧？我想問下。知唔知道物理性嘅防曬同埋呢個化學性嘅防曬有冇分別啊？咁你點樣去揀一啲嘅即係防曬嘅產品啊？係啦，50加咁樣，係啦，咁就嗱其實幾多度先為之 OK 咧？嗱，咁首先要睇翻自己，我自己覺得啦嚇，你問我係啦，因為我唔係即係醫生啊嚇，咁但係你問我以一個化妝同埋護膚，即係都有咁上下經驗同埋收用多 product 嘅即係個經驗啦。其實正常之下咧，如果皮膚唔係咁容易曬黑啦，或者係唔係咁容易有雀斑咧，係啦，皮膚唔係太薄。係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咧30度防曬度咧，其實已經都係好足夠嘅30度防曬。咁當然，如果你要戶外活動嘅，就長期曬嘅，咁其實就要高啲度數啦，50度嗰啲防曬啦。係啦，咁數字係時間啱，係啦，持久度講得好好。係啦，咁就其實咧UVA 同 UVB 有咩分別先？都係紫外線。係啦，咁大家知唔知道呢個有咩分別？我哋點樣去揀？係啦，咁俾少少時間大家可以打下入嚟先啦吓，係啦，咁另外啦，其實咧消委會有講啦，有某啲成分啦，咁嗱嗰啲成分我唔多講啦，咁就喺消委會網頁度咧，其實咧佢都有登明有啲成分咧係會容易致癌啦，或者係皮膚敏感唔啱用啦，又或者係如果即係小朋友嘅話咧，即係如果想生小朋友咧就會影響咗下一代嘅即係嘅小朋友嘅成長啦，又或者會容易致癌嗰啲咧，就麻煩上消委會自己去睇一睇嗰啲成分，因為太多成分。係啦，咁嗱，咁首先啦，講咗 UVA 先啦，同 UVB 嘅分別先啦。嗱 A 咧，其實咧係會令到皮膚咧係會傷害係老化嘅。係啦，老化即係咩意思啊？曬得耐嘅皮膚咧係咪容易鬆弛啊、乾啊、多紋啊？係啦，咁應該大家知啦。咁會容易咩咧？皮膚黑同埋有雀斑。係啦，咁就係 UVA 對我哋嘅侵害嚟嘅。咁如果 UVA 我哋要防嘅話，咁你喺個支嘢上邊，即係我攞一支啦嚇，攞一支啦。咁要 PA 幾多個加？知唔知？係啦，係 PA 嘅啦嚇。即係如果係防 UVA 係 PA 幾多個加？係啦。咁而家咧，其實咧個加數咧，去到4個加噶啦，可以去到好多嘅，即係嗱，我好多品牌嘅其實嚇，我而家隨手拎一隻品牌出嚟先，係啦。咁如果係你好驚有雀斑啊，或者係曬到皮膚會乾啊、有紋啊，係啦，膚色唔靚啊，咁記住係睇 PA 嘅，咁度數呢個加越多就係嗰個防嗰個紫外線就越高咯，咁所以呢個就要留意啦。咁另外啦，如果唔想曬傷皮膚咧，即係話喂我 burn 啊，直情係即係紅啊，或者係有 pop 啊嗰啲，咪叫即係曬到傷咗皮膚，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SPF， 係 SPF 嗰度去揀嘅，咁呢個就要留意啦。咁就其實咧嗱，正常之下啦，無論你即係30度又好啦，50度防曬都好啦，其實咧都需要去補防曬嘅。係啦，咁話其實大約幾耐需要補防曬咧？嗱，正常之下如果你真係喺 outdoor 啊，或者係啦，即係戶外活動嘅話咧，咁正常即係2個鐘度要補一補防曬㗎啦，係啦，咁就會嗰個即係持久度就會高啲啦，因為你耐咗之後咧，咁佢已經冇咗作用咧，有機會有啲人話我搽啲防曬點解會曬到紅曬 burn 曬啊？就係你已經過咗嗰個時間咯。咁所以咧，記住，大約係2個鐘度就要補一補防曬，咁就會好啲嘅。係啦，咁另外啦，咁你話啊，咁如果係搽防曬，有冇聽過物理性防曬同埋化學性防曬咧？大家係啦，咁有咩分別咧？我點樣揀咧？咁記住，搽咩防曬都好，最好咧，如果皮膚乾、容易敏感嘅話咧，都係裏邊唔好有酒精成分，係啦，因為咧有酒精成分嘅嘢咧係會令到皮膚好乾啊。
係啦，咁所以咧就會容易令到皮膚感覺乾咗啦，係啦，同埋容易敏感。咁呢個咧就要留意嘅。係啦，化妝點補防曬一陣會講呢一個係啦，咁我哋仲有一啲可以介紹俾大家嘅。係啦，咁所以咧，咁就我哋就要注意翻啦。物理性防曬同埋呢一個化學性嘅防曬係有啲咩分別啊？嚇，咁我哋而家 details 去講啦。係啦，咁如果係呢個物理性防曬咧，咁佢係將嗰個紫外線咧係 block 咗之後就會彈起嚇，block 咗再彈起，係啦，咁就反射翻出嚟嘅，係啦，咁呢個係即係物理性防曬啦。化學性防曬咧係將佢即係吸收咗之後咧，啲紫外線咧化咗為熱能，咁轉化咗佢嘅。咁你話咁其實兩者有咩分別咧？嗱，如果係敏感性皮膚啦，頭先講咗啦，敏感性皮膚同埋比較乾嘅皮膚咧，或者孕婦啦嚇，咁就即係想生小朋友嘅話咧，咁其實咧係物理性防曬係會比較好啲嘅。但係物理性防曬咧有咩問題咧？有冇試過搽一啲防曬咧，搽到塊面好白啊？係啦，或者係比較立啊？咁嗰啲咧有機會係物理性防曬嚟嘅。相反，如果化學性防曬咧，咁佢會比較易推啲、均勻啲同埋爽身啲嘅、幼滑啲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如果你搽完個 texture 咧係有少少滑滑地面啊，係啦，好乾身啊嗰啲咧，好多時都係化學性嘅防曬。例如防水嘅防曬就係化學性嘅防曬啦，係啦，咁嗱，大家有冇用過一啲嘅即係防曬咧？一搽完上面嗰度咧，好似咧好粉咁樣啊，係啦，粉啊，哇，爽粉咁樣㗎。嗰啲咧就多數化學性防曬，咁如果譬如你去游水啊，出好多汗啊嗰啲咧，咁嗰啲咧就持久度就會比較高啲嘅。咁但係記住嗱，大家呢個 main point 記住下，係啦，物理性防曬咧，就算你平時洗面咧，咁啲都 OK 嘅，就算你唔落妝。但係化學性防曬咧，因為咧佢比較即係絕身，咁記住係一定要用落妝嘢去落嘅。咁你問我落妝水得唔得？如果我答你咧，落妝油會比較好啲啦。係啦，佢就會咧清到啊，因為你諗下啦，防水嘅話，你用水去抹，你點會去抹晒咧？係咪？咁相對嚟講，用油就可以清到啊，係咪啊？咁所以咧，記住，如果大家真係要用一啲嘅防水嘅防曬，咁記住咧，最好用落妝油去落妝，係啦。咁同埋身都係咯，咁可能用一啲油，即係 baby oil 啦嚇，捽咗之後再去過水咧，咁應該咧就會容易落得晒。如果唔係咧，你好多時咧都好似咧即係 stay 咗喺上邊咁樣嘅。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情況發生啦？咁成日好似落唔乾淨嘅話咯，咁樣咯。咁你問我防水防曬其實適唔適合日日用？你問我覺得唔適合嘅，係啦，防水嘅防曬，即係你話要行山打波羽毛球嗰啲啊，我覺得唔係好適合嘅。咁點解咧？嗱，上過堂嘅同學仔應該知道真人真事。因為呢個係我朋友發生嘅。咁佢知我有好多產品啦，咁佢收咗之後咧，咁佢就話我要去即係泰國旅行啊咁樣啦。咁你可唔可以俾一支防曬我？咁我俾咗一支嘢佢咯。咁佢就話咧，搽咗嗰隻防曬之後咧，佢乾性皮膚啦，佢話睇完之後咧個毛孔咧好大。咁我話咁你係咪有轉過其他嘢咧？佢話冇轉過其他嘢，淨係用咗你隻防曬啫，其他啲都係平時用開嘅。咁我就拎咗翻嚟睇下，咁就即係睇下咩狀況啦。點解會令到個皮膚即係毛孔會大咗咁樣啦？咁因為嗰隻防曬咧就係物理性嘅防曬，唔係化學性嘅防曬啦，化學性防曬。咁佢搽之後咧好似爽身咁樣啊，係啦，咁就變咗你咁爽身呢一啲咧就好容易 block 到毛孔咯。你 block 到毛孔之下，咁如果你成日搽嘅話，你咪天氣熱，你個皮膚係想唞氣啊，你唞唔到你 block 住咗喎，咁你毛孔咪大咯。咁你好彩皮膚乾之下係只毛孔大啫，但係你油皮膚就好大劑啦。如果你嘅油皮膚，你啲油飆唔到上嚟，你又 block 住咗。你諗下，你會油性皮膚朋友知道啦，你會容易生咩？粉刺、黑頭、暗瘡，係啦，好容易。除咗毛孔大之外，咁所以咧，防水嘅防曬，咁就記住係真係有需要情況底下先用，同埋記住落妝係落得非常之乾淨，一定要用落妝油落妝咯。咁所以呢個咧就要留意翻啦。咁大家防曬呢一度咁清楚，咁希望咧防曬呢度咧就可以解答到大家點樣揀一啲防曬 SPF 係點樣分啦
PA 幾多個加又點樣分啦？幾耐要補一次防曬啦？係啦，咁就 UVA 同 UVB 頭先講咗有啲咩分別啦？係啦，咁大家就要即係做個精明嘅消費者，知道自己有咩需要，係揀翻啱嘅防曬啦。咁頭先咧亦都有讀者咧問啦，佢話喂咁我化咗妝我點樣防曬搽防曬啊？係啦，咁當然相信唔會就即係落咗妝去啦，係咪？咁所以咧而家咧有好多咧市面上咧有啲防曬嘅粉餅或者防曬嘅碎粉。防曬碎粉係啦，好似我手呢個啦，呢個防曬碎粉嚟嘅，係啦，咁佢有50度嘅，咁你就可以即係譬如有時我有啲客人咧打高爾夫成日即係曬到好緊要，係啦，咁我就話喂，如果咁樣嘅話，咁你買埋依個啦碎粉啦，咁樣上埋啦，咁有時補妝你哋就會好啲咯。咁碎粉啦，咁同埋一啲嘅即係高度嘅防曬亦都好緊要啦，一啲靚嘅防曬亦都好緊要啦。咁有咩防曬可以介紹俾大家？我哋之後咧禮拜2出 post 咧，我哋都會 detail 咁講。咁有時有啲同學仔咧，我見到佢咧皮膚係真係比較容易有狀況，係啦，或者係容易曬黑、容易有斑嗰啲咧，我介紹佢呢隻防曬㗎。係啦，呢一隻係啦，咁呢一隻咧，咁係美國牌子嚟嘅，咁佢係專做防曬，小朋友防曬都有，咁但係我冇小朋友防曬賣嘅，咁就我淨係有呢一隻同埋防曬粉賣嘅啫。因為呢一個咧係即係上市面上頭先消委會講嗰啲成分咧，即係容易係啦致癌啊或者咩嗰啲成分咧，咁呢一個係冇嘅，係啦，咁同埋咧佢有防埋藍光，係啦，咁同埋佢咧雖則佢係化學性防曬，物理性防曬，咁但係咧佢都可以做到好爽身啊，唔刺激皮膚咯。咁所以敏感皮膚都啱用。咁我覺得咧，如果真係好敏感皮膚嘅朋友仔咧，咁可以不妨試下呢一隻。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出名嘅即係美國牌子嘅防曬嚟嘅。所以我就好建議，如果真係好敏感或者搽好多防曬唔得咧，就不妨試下呢隻。呢隻係都幾唔錯嘅，同埋因為佢好好咧，佢有少少咧粉底顏色啊。係啦，咁樣噶。咁如果咧，譬如真係我又想即係曬，我又唔想化咁厚妝嘅話咧，咁就佢一推少少咧，嗱，咁佢就有少少粉底色咧，咁就可以均勻到皮膚咯。咁呢一個咧，相對嚟講咧，其實咧，以呢個咁即係溫和嘅防曬嚟講咧，佢算係非常之爽身。咁所以我覺得係呢個係唔錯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就都可以之後我哋再影翻少少即係相或者佢嘅資料俾大家睇啦。綠色嗰支防曬幾錢？邊支綠色防曬啊？呢個係咪呢個？係啦，呢個sorry 係藍色，係啦，孔雀藍綠係啦。咁呢一個防曬粉咧，咁就398蚊，係啦，398蚊。係啦，咁呢個都好方便嘅，因為咧佢呢度係已經有數噶啦，係啦，咁樣掃埋上去咁就搞掂。係啦，咁就呢一個就係如果真係好多人揾好多防曬都唔 OK，不妨試下呢一隻係唔錯嘅。咁當然如果其他我用過都好 OK 噶啦，亦都冇問題。咁就用翻你俾平時嘅啫，係啦，唔需要特登俾錢買嘅 OK。係啦，睇下先，近期買咗 Beauty 係適合翻工用，咁 OK 啊，自己要爽身，同埋真係符合晒你哋嘅要求，係啦，咁呢個非常之緊要啊嚇，係啦 ，CDP 係物理性，咁你要睇翻裏邊嘅成分，因為咧，不過而家你哋睇唔到，最好上網睇翻，係啦，咁某邊啲成分係寫住物理性嘅防曬，咩成分咧？我哋咧之後再補翻個名俾大家，係啦，咁你即刻對翻嗰支係唔係物理性定係化學性嘅防曬，咁對翻就最好啦，係咪啊？對翻你就知道你自己嗰支嘢係究竟係即係物理性定係即係呢個化學性防曬啦，係啦，咁另外啦，咁除咗頭先講防曬粉啊，嗰個好好嘅防曬之外咧，咁其實大家知唔知道防曬搽面搽幾多份量？大家知唔知？係啦，俾少少時間大家答下先。係啦，知唔知？係啦，搽幾多份量？你哋會知幾多份量出嚟啊？1毫子、5毫子定幾多？係啦，其實咧記住啦，搽防曬咧係應該咧要搽適合嘅份量嘅。嗱，咁佢呢個好好喎。好似呢個啦，Sofina 嘅係啦。咁佢呢個咧，佢裏邊呢度咧都有寫住咧，大約係幾多個份量啊？佢話呢度好好寫住1.8 cm 嗰個即係嗰個份量。咁記住啦，但係咧1.8 cm咧係記住5蚊啦。喂，你咁呢應該係5毫子喎，
5毫子喎，佢呢度應該可能係一個5毫子，係啦，5蚊銀，係5蚊銀嘅份量都 OK 嘅，係啦，咁就嗱，但係記住，如果係呢啲咁水性嘅防曬，即係嗱，見到我都拎唔到起啊，嗱咁水性嘅防曬，咁係可以多啲嘅，即係你5蚊銀份量，係啦，5蚊銀份量係好 OK 嘅，因為好水性啊嘛，我呢個防曬，嗱你見到我水滴滴嘅呢個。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擠出嚟咧係比較結身啲嗰啲防曬咧，咁就唔使搽5蚊銀咁大，其實咧可能1蚊銀或者再少啲都 OK 嘅。咁所以咧都要睇翻你嗰個防曬究竟係好似呢啲稀身啲啊，定係好似呢一啲結身啲嘅。係啦，嗱呢啲咪結身啲啊？咁你係咁啊更結身，你搽5蚊好多喎，成塊面係咪啊？咁所以你都要注意係稀身定結身嘅即係嘅防曬啦嚇。係啦，咁呢個就即係感覺結身啲啦，但係咧佢呢隻都好，我覺得Kanebo 呢隻都好，因為咧佢呢一隻咧佢都係50防曬度嘅，咁但係咧佢都係清爽噶，都唔係太過立咯。咁因為有啲人好驚立噶嘛，係咪？咁所以就即係呢一隻我都覺得係幾唔錯嘅。係啦。額頭係啦，咁我想問下啦，嗱大家又講到啦，又方向啦，份量啦，大家咧搽防曬咧係捽啊定係印㗎？係啦，問埋大家先，睇下大家解唔解答到我呢啲問題先。即係你搽防曬啦，咁我擠咗少少份量啦。係啦，咁嗱我建議咧日本牌子咧，因為咧其實咧佢裏邊咧後邊咧好多係日文，你哋唔識睇嘅，最好上翻去官方嘅網站咧，再睇下佢哋啲成分咧，我覺得就比較保險啲啊，因為你咁樣都睇唔到。係啦，咁嗱，我擠咗一份量啦。咁我哋搽防曬，究竟係5點啦？我見到有印，有Kathy 寫講就係印，係印啦，定係捽啊？搽嘅，係搽係印定係捽啊？係咯，搽係咪咁樣叫搽 ？Emily 係咪咁叫搽？係打圈添 full mask 啊！係啦，係啦，嗱咁記住，如果我哋搽防曬咧，最好咧，即係我自己搽防曬咧，嗱你講到咁樣啦，即係然之後咧，其實印係好啲嘅，印係好啲嘅，因為捽咧其實咧好容易捽走晒，你印咧咁樣印咧就會咧印嗰時咧就會印得係好啲嘅，係勻循啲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建議如果搽防曬咧印會好啲。咁點解你話頭先成個掌心咁樣印咧？因為你就咁樣印咧，你一笪笪啊。咁如果你係唔使成個掌咯，或者你咁樣咯，咁樣印上去，係啦。咁你咁樣搽咧，防曬咧應該會勻循好多嘅，係啦。咁所以就唔啱打圈啊！記住千祈唔好打圈啊！打圈咧你好易咧打圈打走晒嘅嗰啲防曬，咁所以留意。係啦，咁有啲朋友仔啦話啊，咁其實如果係我搽一啲防水嘅防曬，我需唔需要再補防曬啊？頭先我講咗有啲防水噶嘛，例如化學性防曬或者係有啲即係 waterproof 啊或者 water resistant 啊嗰啲，嗱咁嗰啲其實記住都係要要補防曬㗎嚇，係啦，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戶外活動嘅話咧，咁應該你冇化妝啦。如果戶外活動即係面嗰啲唔勁化妝咧，你直接即係可能要補上去咯。係啦，新嗰啲就可以補啦。咁但係留意係啦，有一啲咧係噴嘅防曬，大家有冇見過噴？嗱應該有嘅，應該有 Anessa 好出名啦，係咪啊？即係如果 for 大家好知啦 ，Clarins 係呢個 Clarins，呢個 Clarins 咧係油嚟嘅，我覺得好好啊呢一支，係啦，兩支都好，呢支都好特別，因為佢係油嚟嘅，係啦，咁佢咧就噴啦，噴完之後再搽啦，咁佢就會潤身咯呢個。潤身嘅噴係啦，咁我唔知而家香港仲有冇係啦，因為我之前收我唔係最近收嘅。咁 Clarins 嘅防曬亦都做得好出名嘅，係啦，咁所以我就都幾中意用佢啲防曬，咁啊噴下先啦嚇，係啦，咁記住啦，嗱噴防曬嗰時咧要噴幾耐咧？嗱呢個係噴完之後就勻循啦，你油咁樣捽啦，咁但係咧呢一啲咧就好似 hairspray 咁樣嘅，係啦，咁大家覺得係點樣噴先為之 OK？ 大家有冇用過噴呢啲搽噴身？有冇用過？有冇用過？係啦，咁嗱，記住啦，如果咧用呢一啲噴咧，你唔好一嚟咧即係噴一噴咁就走喎，即係唔好噴一噴就走喎。其實咧應該咧你要 hold 咧，即係譬如咁樣噴啦，你要 hold 佢大約咧可能6秒到，你先同一個地方，你先可以
噴得足晒嘅。如果唔係咧，你噴唔夠嘅話咧，咁就會一笪笪㗎。咁所以呢個就要留意翻咯。咁係要噴定一個地方，然後再慢慢噴落去咯。即係你唔好諗住咁噴2下，咁就已經係 OK 啊嚇。咁所以呢啲噴嘅防曬有時噴得唔勻，容易一笪笪就麻煩啦，係咪啊？又或者你驚唔勻嗰時，噴完之後咁樣壓咯。係啊 Clarins 啲防曬都唔差㗎，其實即係佢都做得好好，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系列嘅防曬，我都做得係其中一隻牌子都係唔錯嘅，即係防曬嚟嘅。係啦，咁防曬呢一度大家有冇一啲特別嘅問題？防曬係啦，咁應該頭先都講得好清楚啦。係啦，咁有一啲嘅資料要補充咧，例如即係咩成分係物理性防曬，裏邊有咩成分係化學性防曬。咁我哋咧喺禮拜2嗰度咧出 post 咧，除咗講 product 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再 details 去大家直情睇字就最好啦。因為我咁講，我驚大家都唔記得。係啦，咁 SPF 同 即係PA++，咁係針對性係啲咩？咁我哋咧都輕輕會喺嗰度講一講。咁希望大家即係揀防曬嗰時咧就要留意翻咯，因為就嚟即係都即係夏天啦，係咪？咁大家應該差唔多開始要買防曬㗎啦。咁就大家要知啦。係啦，咁講完防曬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哋咧就要講 make-up base 咯喎。係啦，咁 make-up base 咧其實咧嗱消委會亦都嗰度都有講嘅。佢話如果make-up base 裏邊有埋防曬，足唔足以即係嗰個防曬度足夠咧？咁我覺得咧就會留拉化，會啊。咁大家之後可以再睇。同埋咧，我哋咧會將條片咧會即係 save 咗咧，我哋會擺埋去 YouTube 嘅嗰邊。係啦，咁所以如果冇咗嘅話咧，因為 Facebook 咧係會冇嘅嗰條片係，但係IG 嗰條片係 keep 到嘅。咁我哋 for save，如果真萬一冇，我哋之後我哋 YouTube 嗰邊都有。係啦，咁 YouTube 嗰邊咧，我哋慢慢都會上一啲嘅唔同嘅 post 嘅。係啦，咁嗱防曬啦，頭先講咗啦，即係消委會話base 係唔足以，即係就算裏邊有防曬成分啦，係啦，都唔足以令到嗰個即係防曬度 OK 啦。咁其實佢已經寫晒係有防曬度幾多啊，或者各樣咧。咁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咁之後咪最多補翻粉餅咯，或者水粉咯。咁所以咧，你問我防曬嘅即係 base 啦，加埋防曬啲合又 OK，其實我覺得 OK 嘅。你問我，我覺得 OK 啊。係啦，咁就我可以咁樣做，之後補防曬。即係補啲粉餅，咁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嘅。係啦，是否澳洲防曬多數都做得？其實嗱，個人意見，其實外國嘅防曬係做得好好嘅，外國牌子嘅防曬係做得係好出色嘅，因為佢哋好容易burn 啊，係啦，即係佢哋白種人，你諗下曬傷嘅情況，比亞洲人邊個機會率高啲？咁多數都係外國人會曬得勁啲啊！佢哋由第一同埋皮膚白，好容易 burn 咯，係啦，因為佢哋唔吸黑啊，係啦，即係佢唔吸黑，咁咪容易紅咯，一容易紅熱，你咪 burn 咯。我哋相對嚟講咧，我哋易黑啲噶嘛，所以咧唔係唔會曬傷，係冇咁容易曬傷。黑人又唔容易曬傷啦，係咪啊？咁佢哋都會，但係嗰個機會率比白人就會低好多咯。係啦，咁所以唔同，所以外國牌子嘅防曬佢係真係做得唔錯，幾出色嘅。咁當然啦，咁外國牌子防曬都會有一啲嘅好專業嘅防曬級數啦，亦都有一啲嘅係可能即係 mask 啲嘅，即係啦，即係平啲嘅級數嗰啲啦。咁我唔係話平唔好，咁只不過要睇清楚成分係咪真係 OK。有時貴嘢都未必好㗎，記住嚇。有時平嘢都有好好㗎嘛，記住睇清楚個成分咁就 OK 啦。但係我覺得咧，外國嘅防曬，即係個人覺得外國防曬係有機會有啲大眾嘅防曬係立啲嘅，係啦，咁呢個就要留意咯。如果你好怕好立嘅話咧，咁就要試一試咯。呢個就係留意，因為佢係比較厚身啊，係啦，咁所以呢個就要留意啦。係啦，如果戴咗口罩搽防曬，係咪會甩？化妝都會甩，其實係啦，咁可能即係唔好捽得去太勁咯。係啦，唔好捽得太勁就得㗎啦。咁所以如果真係驚好甩嘅話，咁其實你戴咗口罩咧，已經隔咗一格，其實已經好啲㗎啦。係啦，咁之後如果真係嘅話，可能就都要印一印碎粉或者粉餅咧，即係加翻少少防曬去咯。如果真係好擔心，真係會甩之下會令到皮膚容易生雀斑啊，或者黑色素勁啊，咁就最好補一補咯。因為你有時講嘢咁喐咧，都有機會會㗎嘛。咁呢個情況有機會發生嘅，係啦。咁就或者一係如果驚佢容易甩嘅話，咁就可能噴一噴一定妝嘢咯，係啦。咁就應該都會有啲功效嘅，係咁，但係都要補咯。
其實2個鐘都要補防曬咯，係咪？咁倒不如即係可能補一補粉餅好啲咯。係啦，咁好多粉底已經有防曬，要，我覺得係要嘅呢個就，因為咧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係啦，咁而家可以講啲粉底裏邊有防曬嗰啲啦。咁你問我咧，如果咧而家呢一刻咧有高度防曬度嘅粉底咧，我覺得係立啲嘅。你問我，我覺得係立啲咯，係啦，咁所以就我覺得係做咗防曬。揀一啲唔好咁高度嘅防曬嘅粉底，唔係咁高度嘅防曬粉底係清爽啲嘅，但係你去到好高嗰啲咧係立嘅都係，咁所以我覺得都要加翻防曬就會比較好啲，係啦，咁就補一補飛咯，係啦就好啲嘅。咁同埋嗱，記住啦，係啦，好似阿 Kathy 問呢個問題咧就非常之好，就引申咗咧另外一樣嘢咧，美白嘅粉餅啊，美白粉餅或者粉底啊，其實而家係少出咗嘅，係啦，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咧，即係一啲外國牌子好多牌子都出美白嘅粉底粉餅。你問我咧，我個人咧唔係太建議嘅，即係個人咋嚇，係啦，我自己個人啫。咁我覺得咧美白嘅功能嘅話咧，如果要美白，自己搽 skincare 做美白，或者去打下斑啊，做下一啲 treatment 做美白。因為咧如果有美白嘅成分嘅嘢喺粉底或者粉餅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好絕啊！我覺得即係絕啊，推得好難推啊，係啦，成日推到呢塊面咧嚿嚿一嚿嚿，唔夠 smooth 啊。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太好咯，咁就梗係唔係啦，等於80唔會嘅，即係你搽10次係咪等於500？亦都唔係嘅嚇，係越嚟越厚嘅啫，係啊，都要補防曬，記住啊 Little Fish 啊，係啦，咁就係啦，繼續講翻啦，咁就粉餅都係呢個情況，美白嘅粉餅一搽落去絕到咧，真係咧你咁樣推咧係完全推唔到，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咧我就反而如果粉餅類係有美白成分，我就唔係太建議咯。不過而家少咗嘅，以前係好多嘅，係啦，咁呢個就要留意啦，係啦，咁就。係啦，係啦，咁解答咗呢個啦。咁另外 base 啦，係啦，咁呢個 base 咧，咁就即係我覺得有埋防曬嘅功能咧，就最好2合1就方便啲啦。咁當然之後咧都要去補翻啦，係咪？即係都要2個鐘頭補一次啦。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啲嘅即係嗱，記住化妝或者護膚係冇特定嘅標準啱唔啱？你覺得適合你搽完之後靚，其實嗰個標準就係啱噶啦。但係有時咧有啲朋友仔啦，就或者有啲學生咧都會講。喂，我唔想搽咁多嘢啊！化妝，我可唔可以淨係搽 base 就已經係 OK 啊？我唔搽 skincare， 係啦。咁我想問下大家覺得得唔得？淨係搽 makeup base， 乜嘢都唔搽，係啦 ，skincare 唔搽，咁就可唔可以令到嗰個皮膚可以夠潤咧？大家會唔會知道咧？你哋平時自己打底嗰時搽幾多嘢咧？係啦，咁就。係啦，咁大家就可以又答下我又解答翻大家問題，因為咧好有對答咧，先知道咧你哋咧有啲咩問題所在咧。有時咧有啲問題咧，我就覺得你哋應該識嘅，原來可能未必一定係嘅。大家識啫，可能未必係噶嘛。咁大家可以留啲言。係啦，咁你問我啦，咁嗱當啦一支啦，譬如我呢支 Hourglass 啦，呢啲啦係冇顏色嘅。冇顏色嘅即係 base 啦。喂，咁冇顏色嘅 base 已經 OK 啦。咁如果我有搽有顏色，我先搽即係搽 skincare 啫。如果呢啲冇顏色嘅 base 係滋潤嘅啦，已經寫明係潤身嘅啦，嗰啲咁樣，咁 O 唔 OK 啊？咁記住係唔 OK 嘅，係啦。咁呢個大家就要留意啦。咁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咧你齋搽呢一個即係base 喺上邊嘅話咧，咁其實你皮膚嘅底係其實唔夠滋潤啊，係啦，亦都唔夠水分。係啦，咁所以你諗下啦，唔夠水分、唔夠滋潤之下，你淨係齋搽呢一樣嘢，咁嗰個即係滋潤度高唔高咧？水分高唔高咧？咁其實唔係好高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之後再搽一啲粉底類嘅嘢上去咧，你就好快乾或者係棘或者係容易甩皮啦，即係或者係即係我哋叫咩粉癢，我叫粉癢，係啦，咁所以係唔得嘅。咁所以我哋記住搽粉底之前或者化妝之前都要做足我哋嘅 skincare 功夫，之後再搽 base。因為咧呢個 base 咧其實咧係有一啲阻隔嘅即係成分啦，係啦，又或者有啲人成日覺得你搽化妝品係會即係傷皮膚噶嘛，咁你咪當阻隔住先咯。但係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如果 base 正常嘅話咧，你唔會見到有一啲咧係遮毛孔啊，好似我呢兩支其實佢都係遮毛孔㗎，佢已經寫住㗎啦，即係令到嗰個皮膚咧 smooth 啲啊 ，oil free 啊，係啦，唔絕啊，有寫晒呢啲嘅滑身啊，
逢親呢一啲嘅 base 可能咧佢裏邊咧已經有一啲嘅成分喺裏邊咧，係令到皮膚咧係即係雅致咗，同埋咧係已經冚咗嘢喺面嘅話咧，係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足唔足以做到個保護度咧？其實即係嗰個潤度咧係其實唔可以咯，係啦，咁同埋咧記住base 除咗係即係冇顏色，完全冇顏色啦。就算有時有一啲有顏色嘅，即係冇顏色嘅 base，冇顏色嘅 base，你見到佢有啲珠光色㗎，搽完之後咧，好似咧亮咗嘅喎，嗰個皮膚，或者有少閃嘅喎，或者有少珠光嘅喎，係啦，唔同閃度啦，我哋呢啲叫做係啦，呢一啲唔同嘅閃度咧，其實佢裏邊咧已經有一啲靚嘅嘢喺裏邊，例如貝殼粉，係啦，咁喂有幾多貝殼粉啊？係咪一定係貝殼粉啊？你諗下有啲咩嘢係可以反光嘅？咁就係呢一啲嘅成分嘅嘢啦。係啦，只不過佢磨嗰時，即係因為我好熟有啲廠咧，佢哋啲廠家好好，佢都會講俾我聽，即係佢哋啲原料啊嗰啲點樣做咧。其實我參觀過啲廠好睇嘅，其實呢啲廠好大開眼界。佢磨嘅幼度係唔同咯，所以有一啲嘅係可以令到你個皮膚係可以望出嚟係哇好滑嘅光啦，有啲係閃嘅光啦，係咪啊？有啲再粗啲嘅一粒一粒嘅光都會有，其實係一啲唔同嘅貝殼粉去磨出嚟，係珍珠粉啊或者嚇磨出嚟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啲咧都有機會係皮膚唔吸收嘅阻隔，咁你其實點可以當 skin care 啫係咪？咁其實就唔得啦。咁呢個希望解釋到有啲朋友仔話，喂我唔搽咁多嘢，就係搽一支嘢，已經可以夠足夠護膚，咁其實唔可以咯，因為個功效已經係唔係嗰樣嘢啦，係啦，所以呢個大家留意。咁當然咧，仲有一啲係有顏色嘅喎，有顏色嘅 base 係啦，有顏色嘅 base。如果有顏色嘅 base，更加就唔可以當 skin care 啦，係咪？你因為係令到你皮膚係調膚色啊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市面上咧係有好多。講得好好，其實搽係咪每樣嘢都要等5分鐘？嗱，咁首先講咗 skin care 先。嗱 ，skin care 其實唔使等嘅。skin care 咧，其實咧，你等佢濕濕地，即刻要再搽另外一樣嘢添啊。例如 toner，搽完 toner 濕濕地，即刻搽 serum。如果要搽 serum 嘅話，係啦，然後再濕濕地，即刻搽 cream。呢個效果係最好嘅。點樣防止你搽嘢唔擦紙膠碎咧？首先你分開5點之後咧，印勻咗之後咧，其實咧係要按啊。係啦，即係有啲人咧摸蝦咁樣咧，即係嗱，唔好意思啊，摸蝦呢啲嘅摸蝦啦，好輕力咧，你啲嘢唔吸㗎。咁記住我係有少少按力咧，等佢滲透啊，係啦，咁先得嘅。同埋 skin care，我覺得唔好等，即刻濕，即刻再搽，即濕即刻搽咧係最吸收嘅。咁反而搽防曬，我哋使唔使等咧？嗱，如果係物理性防曬，一搽上去即刻係已經有嗰個防曬度啦。化學性防曬咁就要大約搽完之後15至20分鐘先起嗰個效果嘅，係啦，咁所以咧記住，如果你搽化學性嘅防曬咧，唔好一噴完之後咧，或者搽完之後咧即刻咧出去曬啦，咁因為係未有個功效，係15至20分鐘嗰時先夠功效咯，係啦，咁但係你話喂，如果搽 makeup base 嗰啲想等5分鐘咧，唔需要搽 makeup base 你再搽粉底啦。可以即時搽上去都得㗎啦，所有嘢即時搽上去，係啦。咁點解會有時成日啲嘢唔吸收？頭先講咗啦，係你搽嗰時個力度問題啦，又或者你搽嗰啲嘢咧係 gel 狀，係啦 gel 狀嘅嘢咧係好易搓泥，即係擦紙膠碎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平時唔化妝咧，你搽嗰啲係冇問題，但係你一化妝之下，記住係真係唔好搽嗰啲嘢。gel 狀嘅嘢唔好搽，黏黏粒粒嘅嘢都唔好搽。例如你敷完嗰個 paper mask，敷完之後咧，其實咧你都要過一過水嘅，或者濕毛巾抹啊。如果唔係咧，又會絕嘅。任何牌子都係，即係例如化即係敷咗塊哇好珍貴嘅、好貴嘅，成200蚊一塊嗰啲 mask，其實你都要抹咯，係啦。上粉底就唔會絕咯。咁呢個就要留意翻啦。係啦，咁頭先講咗啦，係啦，一啲有顏色嘅 base 係啦，有顏色嘅 base 咁之前其實我哋都有大約講一講咧，係點樣揀一啲有顏色嘅base 係啦，咁留意咧，咁好多人咧都會買一啲咧係綠色嘅 base。如果你去到 counter 嘅話咧，佢見到你面紅紅咧，係啦，咁就會叫你買呢啲綠色嘅 base 啦，係咪？係啦，咁就唔係關個牌子問題啊 ，Luna So 好好㗎嚇，佢嗰啲嘢都係啦，咁但係留意咧係搽嗰個方法。係啦，咁好多人咧，我想問下啦，有冇搽一啲有顏色嘅 base 啊？你哋有顏色嘅 base 係啦，你哋搽有顏色嘅 base 咧，我想問下你哋點樣搽嘅？係啦，咁就有等大家如果識答嘅解答下，或者係有呢啲即係我搽過嘅都可以解答下先咯。因為咧其實咧
呢啲 base 咧，其實如果係啦，有啲咩 base 唔可以全面搽咧，咁大家留意啦。咁我希望大家答到我頭先個問題啦。我講邊啲 base 唔好全面搽啦。綠色係唔可以全面搽嘅，藍色唔可以全面搽嘅，因為呢啲色底咧係好白啊。如果你全面搽嘅話咧，我諗你塊面咧好似咧敷咗 mask 咁樣，係啊咁厚啊，白面人咁樣。咁所以呢啲係局部搽嘅啫，呢個就要留意啦。係啦，咁另外啦，即係其實其他嗰啲啦，紫色啦，咁紫色好多時咧話亞洲人適合紫色啊嘛。咁亞洲記住嘅地方好大，菲律賓人亞洲，日本又係亞洲，咁唔通菲律賓人又搽紫色咩？係咪？其實記住係皮膚白得嚟，有少灰暗，想提亮嘅，係啦，咁就係用紫色。咁如果我咧，你問我自己用咩色咧？我中意用淡黃色嘅，淡黃色就會比較自然啲嘅，即係象牙色啊，淡嘅象牙色係搽出嚟貨我哋呢啲有少少黃黃地又唔係太白嘅人就會好啲咯，係啦，咁所以要留意啦。解答唔到我啦呢個問，即係個搽個方法。嗱，咁而家講一講俾大家聽點樣搽呢啲 base 啊。當你咁樣捽之下咧，粉色白嘅可以全面。如果你皮膚白，粉紅色係可以全面嘅，你增加嗰個面嘅通透感、紅潤感，係啦。嗱，咁你咁樣搽冇白啊？你睇幾白？搽綠色係咪啊？咁所以咧，同埋好實啊。咁記住咧，如果我哋係要搽呢啲色嘅 base，咁記住唔好分5點，一分5點就死得㗎啦，因為你哋好大劈啦，分咗5點。其實咧最好咧喺手度擠少少啦，印薄咗之後咧，印啊，其實咁搽完之後搽啦。係印開去，咁用手可能難印嘅，整完之後中間搽多少少啦，然之後咧用粉撲印開去，呢個方法係最好嘅，因為咧如果你呢啲有顏色嘅 base 你推得唔好咧，好容易一嚿嚿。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大家都要注意，逢親搽一啲白色啊、藍色啊、綠色啊呢啲 base 咧，我哋咧最好咧搽咗中央嘅位置先。係啦，即係咁樣鋪咗點印咗中央位置先，然之後咧向外推，係啦。咁記住啦，頭先綠色嗰隻咧係紅嘅地方搽啫，紅地方都係輕輕印上去。但係記住，我個人建議咋，逢親搽呢啲 base，如果你個皮膚係有死皮，嗰個棘實晒咧，我個人唔係太建議搽有顏色嘅 base 嘅，因為好容易棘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大家都要去留意翻咯。就如果真係有死皮仔棘住個地方，唔係太建議搽有顏色嘅 base 嘅，係啦。咁珠光色得唔得啊？珠光色嗰啲得，珠光色嗰啲唔係屬於有顏色嘅，係令到你個皮膚亮澤嘅嘅 base 嚟啫。所以大家揀 base 嗰時咧，你哋就要留意翻啦，係啦。咁譬如市面上咧都有啲咧薄身啲嘅 base，好似Sura 啊呢一個咧。嗱，雖然佢有少少象牙色，咁但係佢呢個比較透薄啲嘅，係啦。咁嗱，但係留意啦，我又見到有啲學生咧，佢咁樣擠完之後，就攞個粉撲咧。你頭先講用粉撲啊嘛，咁就即係攞粉撲咧，咁樣一劈咁樣攞，然後咁樣搽上去，咁樣係好難搽得勻嘅。記住，係啦，我哋唔係用撲咁樣上嘅，我哋最好咧用手攞咗先，然後再用撲印咧，咁就會好啲。因為咧，如果你用撲咁樣染咧，其實咧你個粉撲咧，即係個 sponge 咧吸咗好多，咁變咗吸晒佢。其實你搽嗰個份量係咪搽足晒成塊面咧？其實你唔知啊，你係捽咗成塊面用個粉撲，但係咪搽勻所有 base 喺塊面咧？其實你哋唔知道嘅。咁所以搽呢啲嘅有顏色嘅 base 咧，你哋就要留意翻啦。係啦，咁就冇顏色嘅咁冇問題啦，你分5點咁樣推開，咁其實就已經係即係OK 啦。咁所以冇顏色就冇問題啦。咁同埋咧噴面水，講埋呢啲底妝嘢先啦。我哋係啦，最後噴面水係啦，噴面水咧，記住咧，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噴面水啦，好似譬如我呢一個啦 Missha 嘅，唔係貴嘢嚟㗎，平嘢嚟嘅啫，唔一定係貴嘢，係啦。咁當然貴嘢有貴嘢嘅好啦嚇。咁佢呢個咧噴完之後咧係有少少咧微令嘅。係啦，有少微令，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啦，應該見到啦，係咪啊？嗱，有少濕令嘅，係啦，咁就嗱，佢濕完之後吸完之後咧，佢有少微光咁樣嘅。係啦，咁嗱記住啦，如果呢類嘅噴面水係啦，少嗱見到啦，有光色，佢有少靈嘅。係啦，呢一啲嘅噴面水就要留意，係皮膚乾嘅人先啱用嘅啫。係啦，如果皮膚好乾，例如你可能化下妝，你覺得嗰個皮膚喂啜住粉底會好乾喎，頭先搽嘅 skin care 可能搽得唔夠潤喎，咁你可以
妝前、妝後、妝中間噴都 OK 嘅。咩叫妝中間啊？搽下棘粉你都可以噴一噴，噴完之後用粉撲可能壓翻塊面，咁其實已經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好好噶啦。如果你譬如冬天好乾嘅，愛嚟補妝噴一噴，增加個面嘅光澤感都 OK 嘅，因為乾性皮膚係冇光澤感啊嘛，係咪啊？你需要搽一啲潤身或者令身嘅嘢，令到個皮膚有光澤感，係啦，咁出嚟嘅效果就會靚啲咯。咁但係相反啦，如果好似我油啦，嗱而家你見到我鼻呢啲位置可能即係已經出咗油啦，咁如果我依類皮膚咧，我就未必咁適合用一啲油性嘅油水嘅噴面啊，因為會令到你塊面咧好靚立立咯。咁所以咧噴面水都要睇翻自己需要去加啦。咁但係記住咧。大家我之前都有講過啦，有一啲嘅字眼係 fix 嘅字眼啦，嗰啲噴面水咧或者定妝水咧，咁就如果你皮膚咧你真係好需要噴，因為我覺得我好容易出油嘅話咧，咁我建議咧可以搽碎粉之前噴咗先搽碎粉就會好啲咯。你碎粉之後搽咧好多時都會和嘅，就會即刻浮晒喺面咧，索乾咗嘅，好乾啊，令到個皮膚。咁所以大家呢一個咧就要注意翻啦。咁所以唔同嘅防曬啦。唔同嘅 base 啦，或者係唔同嘅噴面水咧，都會有佢唔同嘅功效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就要即係因情況去要睇翻啦。咁同埋記住，防曬係因翻你哋本身咩嘢場合啦，容唔容易曬傷啦，或者係容唔容易曬黑有雀斑啦，係咪啊？咁因為曬傷同曬黑有雀斑咧係 UVA 同 UVB 啊嘛，係咪？係啦，咁睇下自己嘅需要，咁就防曬。級別咧，如果係 PA 嘅話咧，咁因為驚你容易有老化雀斑嗰啲咧，你可以最高級別咧，而家應該去到4或者5個加嘅，好似去到冇記錯，係啦，咁就最好買高啲啦，呢個就咁。SPF 咧個高度度曬即係高度數幾高咧，即係可能35就乘翻幾多時間咁樣。咁其實大約你預2個鐘內咯，即係個零兩個鐘度啦，唔好個零鐘啦，2個鐘都補一補防曬咯。即係正常，如果係長期喺戶外去曬嘅話，係啦，咁就會啲，或者自己好容易有即係有雀斑嘅，或者好容易曬傷嘅，咁就勤啲補咯，係啦。咁呢個就希望幫到大家。咁記住，如果有一啲嘅成分，你哋想知點樣話，喂邊一隻成分係令到我個即係令到皮膚有負擔咧，或者唔用敏感皮膚唔啱用咧。嗱，消委會嗰度咧，其實有個網址咧，已經寫到晒咧，佢有啲咩成分要注意啦，或者係影響咗，即係如果你生小朋友會即係影響咗即係小朋友啦，有機會啊，其實度數好低，嗰個 percentage 好低，其實都唔會嘅，或者會令到致癌啊，各樣嗰啲啊，係啦，或者影響生育啊呢啲咧，咁就可以去睇翻，或者我哋禮拜2咧就話翻俾大家聽。邊啲成分大家可以留意下，或者有時即係可能樽身未必寫得晒嘅，睇翻佢官方網頁，睇下佢有冇邊啲成分可以俾到大家提供到一啲資料咁樣咯，咁就最安全啦。係啦，咁淡黃色 base 係咩咧？睇下先，因為遮住咗，唔好意思啊，我睇睇先。係啦，淡黃色 base 邊隻牌子好啊？如果淡黃色 base 咧，其實 Sumora 呢隻都唔錯㗎，因為咧佢呢隻好自然啊，做得好好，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搽出嚟個效果咧都做得唔錯，係幾好嘅。咁另外其實Laura Mercier 嘅 base 咧，我覺得真心講我都覺得佢唔錯嘅 Laura Mercier，係啦，咁就係啦，有啲嘢當然啦，有進步有退步啦，呢隻佢係進步嘅，係啦，咁就退步唔好問我，而家唔方便喺呢個即係呢一度大眾呢度去講啊。有進步空間係啦，有啲嘢可以有進步空間，但係 Laura Mercier 嘅 base 係都好好嘅 Clarins 亦都有依啲嘅 base， 其實都唔錯嘅。我冇拎出嚟 Clarins 係啦 Clarins 都唔錯㗎。咁如果有顏色嘅 base 呢幾隻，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一試。頭先講咗啦，Laura Mercier 啦、Sumora 啦或者 Clarins 係其實都唔差嘅。有啲專櫃的牌子淡黃色，我覺得有啲乾嘅。係啦，咁就唔講邊隻啦嚇，咁大家揣摩下我講邊隻啦嚇，係啦，咁所以就即係自己都要睇一睇咯，其實係啦，咁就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 base 嘅，咁就可以因翻自己需要啦。咁遮毛孔我成日都介紹㗎啦，係咪？遮毛孔就唔多講啦，而家係啦，因為之前都成日講遮毛孔，因為遮毛孔係畢生嘅即係終身嘅事業嚟㗎嘛，我終身事業啊，因為我毛孔好大啊，係啦，咁就因為細個就暗瘡性皮膚啦，成塊面暗瘡啊，咁所以有時唔識護理佢啦，咁就變咗其實啲毛孔好大咯。不過其實而家已經so far好咗好多啦，比我以前，因為即係而家好努力去做啲即係 treatment 啊，有護膚啊啲，咁就會好啲咯，係啦。咁嗱，今日咧我哋咧就差唔多講到呢一個部分啦，係啦。咁因為咧其實咧
之前咧，大家咧有留意我哋啦，咁嗰個電熱梳咧，哇好多人問啊，而家都仲係啦，咁之前有介紹嘅，係啦，咁就因為我哋已經買晒啦嗰個電熱梳，我哋剩翻少量咧，因為我哋之前有出 post 譬如有啲湯聲我哋都有，不過我知道你哋自己家用啊，你哋自己用嘅話咧，用 Tons 嗰啲咧，或者直髮夾咧，其實咧有時咧你哋唔識用咧，會辣親，係啦，咁所以嗰個電熱梳咧就真係非常之 good。係啦，非常之好。係啦，咁希望 Emily 係幫到你啦。頭先嗰啲知識係啦，咁因為我都要慢慢學啦，呢啲咁知識，因為對化妝或者護膚嘢咧，其實都有翻咁上下嘅認知咧，咁都唔係好叻啊，唔係好叻，我都要進步嘅。咁都希望同大家可以簡單地 share 咯，因為有時你成日好坦白講，就係上消委會睇咧，我都唔知係咩嘢嚟嘅嗰啲，同埋講到好恐怖有時係啦，咁就希望咁樣令到大家就解釋咗嗰個疑慮啊。係啦，咁嗱，另外啦，講翻嗰個電熱梳啦，咁就因為我哋買晒，好快已經買晒，咁就我哋就有機會咧再加訂第二次嘅，係啦，加訂第二次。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訂嘅話咧，係啦，已經係啊，係咪超好用啊？嗱，真係好嘢推介嚟嘅，唔好我係唔會介紹嘅，係啊，真係好好用呢個，同埋佢性價比好高喎。你諗下400幾蚊啫嘛，咁已經係做到一個貴版嘅嗰啲，即係嗰啲工具嗰個效果咯。係啦，我自己都用㗎，其實我而家日日用㗎，我而家日日用佢，我其他都冇用㗎，即係一把去搞掂晒。咁因為你啲頭髮好似好滑好直喎，其實唔係嘅，我係直，但係咧我都好乾嘅，同埋咧太直不甩啊！有時我啲頭髮，咁我梳完之後咧，因為我好多毛毛啦，係啦，咁我呢啲毛咧都好勁啊！點解咁勁咧？因為成日染髮啊、漂髮啊，漂到斷晒啊，咁所以我好多電線嘅，咁我就用呢一個去梳翻滑佢咯，係啦，咁所以而家啲頭髮聽話咗好多㗎，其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好方便，同埋呢個位咧我就好衰啊，即係我自己好衰啊！呢個位咧，我唔知係咪咧，我天生個轉喺呢度咧，所以咧，如果我唔用嗰把梳落咧，我呢度咧就即係唔靚咯。所以我成日咧呢度咧，我就要用嗰把梳咧，而家咧喺呢度咁樣拖翻勻佢咧，咁呢個界咧，我而家就分得好靚咯，我覺得係啊，係啊，真心平靚正嘅嗰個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咁但係佢又有一樣唔好，因為係日本牌子啊，日本係雙腳插啊嘛。咁所以就要轉插咯，就要買轉插，呢一個係有少少問題咯。咁但係而家咧市面上有好多拖板咧，其實咧兩腳插都插到嘅，有啲係。咁但係睇下大家啦。咁但係我覺得香港真係買唔到啊呢個，咁所以我哋都要訂嚟咯。咁係啦，咁就 Emily 用得好嘅，幫我宣傳下啦，當然係咪？係啦，咁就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想訂嗰個嘅，我哋之後咧有第二輪訂嘅，係啦，咁就之後再俾啲資料大家啦，咁就即係再同埋再仔細再話翻，可能會拍條片話翻俾大家聽呢支梳呢個梳我哋係點樣用咯，係點樣運用到佢。因為咧我有啲長頭髮，即係長頭髮呢啲朋友咧，佢直情咧而家用埋嗰個梳咧做埋攣啊，可以佢好出神入化就玩到係啦，咁整佢攣咁樣整攣到好靚喎，咁亦都可以做到咯，係啦，咁之後我哋就會多謝你先啦，係啦，咁就之後再會同大家去 share 翻，係啦，咁點樣用，咁可能之後我哋會拍呢條片咧，會擺喺 YouTube 嗰度嘅，係啦，咁就有興趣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去睇下啦，咁但係要俾少少時間我，因為真係好鬼忙啊，係啦，咁我4月真係好忙，咁所以咧我哋咧 concealer 班咧眼嘅 concealer 班我開得一班就開唔到其他班啦，係啦，咁就個人化妝班我哋開得一班嘅，咁所以就之後冇晒日子啦，冇晒 schedule 啦，係啦，咁就已經 full 晒，咁所以就係都比較忙啲，咁希望一有時間我哋會拍多唔同啲化妝片啦，實用嘅化妝片啦，記住太黐線嗰啲咧，即係太過濾鏡嗰啲片我唔識拍嘅，係啦，我係專係拍實用嗰啲片嘅，即係教到一啲嘅實質嘅，即係現時化妝你哋出到街係靚嗰啲化妝技巧俾大家睇咯，係啦，天生攣毛。超級啱用，唔得你退翻錢俾我，係啦，唔係我問退翻，我退翻錢俾你 ，sorry 唔好意思，係，仲買咗仲要退翻錢俾我，真係黐線，我退翻錢俾你，因為咧咁啱咧前2日有一個我喺中環醫美嗰邊，有一個即係佢哋賣機嘅同事上咗嚟揾我，係啦做 training 嗰啲，咁佢就講開佢 BB 毛，佢係天生攣到好緊要啊，我話呢啲唔係電攣㗎。係天生攣，係啊，我係天生攣嘅，攣到我係攣得好勁喎，所以佢話要佢搽好多嘢，佢又搽唔知即係嗰啲油啊，又膏啊，乜嘢都搽。我話咁又不如你試下我哋把梳啊，因為嗰把梳喺中環嗰邊都有嘅，咁我就叫佢即係我開熱咗俾佢啦，我教佢點樣用，我話嗱你試下咁樣梳先啦，我唔使動作，唔使咩嘢嘅，你當佢一把梳，我話你咁樣梳咗先啦，我話你咁樣梳。
佢梳完之後啲毛真係滑咗，即係順咗，所以係真係好 good 咯。咦，我話都好 OK，佢真係想買咯。佢話喂，咁我真係要買喎，不過你唔好買住我，因為我未訂到，係啦，咁我要再加訂，我先幫佢買到咁樣咯。咁所以嗰啲毛都非常非常之 good。係啦，咁所以就可以你有興趣嘅，咁因為我哋公司其實中環啦同埋銅鑼灣我哋都有貨喺度，即係有板喺度俾大家試。拎晒啲唔同嘅形狀啊，啲湯石直板我哋全部都有。咁你試咗先咯，你試過 OK 你先訂咯。我覺得最好㗎啦，試過真係 OK 訂，咁就即係最好啦。咁又或者係啦，咁就即係可以即係有朋友買咗嘅，咪又去試下咯。係啦，咁就你可以上嚟試啊，你上嚟試啊。不過我介紹得都唔會衰㗎啦，介紹得咧我會咧顧及咧專業化妝，唔係專業嘅人用，同埋街客普通自己人用易用。係啦，如果易用先會推介俾你哋咯。係啦，如果譬如有啲專業嘅 tons 嗰啲咧，我都冇乜特別講嗰啲，因為嗰啲真係要專業化妝師去或者髮型師去用，佢哋先會容易 handle 到咯。係啦，咁我哋都有嘅，嗰隻都好好嘅，但係我唔建議啦嗰隻，呢一隻係貨你哋係好 good 嘅。拍下平時化妝翻工化妝嘅片啊都好啊，咁我想問下平時翻工化妝嘅片你哋想學啲咩？係啦，咁我都想即係知道大約你哋有啲咩問題係啦，喂有咩嘢我成日做嚟做都做唔到，或者有咩方法係做得靚啲嘅？例如喂譬如好似我鼻影啦呢啲點樣去做啊？係啦，咁你見到我鼻好似好強好高咁樣，其實我鼻好闊嘅鼻梁，唔得嘅，呢度有闊嘅，唔得嘅，即係好似好高，其實唔係嘅，假象嚟嘅。上過我化妝班嘅同學仔咧，佢見我抹完之後，佢就知咩事啦。再見我上翻，佢就覺得好 amazing，我好似個鼻咧即係走去咧整咗容咁樣啊，好勁，佢覺得咁係得嘅，呢啲係即係平時化妝都可以去做到嘅其實。咁所以反而咧，我希望大家咧可以俾多啲題我哋係啦，大家想學啲咩或者想知啲咩，或者佢喂其實有啲skin care 或者點樣保養啊，或者點其實我哋都唔係好清楚喎。又或者美容嗰邊啊，喂係咪真係打班有效啊，或者係點樣啊？咁都可以，呢啲可以問到我哋就即場可以去直情有機或者有咩即場做俾大家睇，係啦，咁所以大家即係都希望對化妝美容咧有翻資訊知識，知道係點樣去揀翻啲啱嘅嘢，其實係最好嘅。介紹氣剪粉餅，我好少用真係氣剪粉餅，因為你問我咧氣剪粉餅咧，我個人啊講真啊，我覺得唔夠貼啊，對我嚟講，成日覺得好似唔係好夠貼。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唔多用氣剪嘅粉餅嘅，咁就 Little Fish， 我想問下你本身皮膚乾唔乾先？係啦，咁都有啲嘅，係啦，我有啲潤身嘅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嘅，係啦，咁所以就你要講你個膚質俾我聽，係啦，咁我就再介紹，或者我哋有一輯可以專係講cushion嘅都得嘅。咁直情即場試即場話到俾大家聽，邊一個 cushion 係適合咩皮膚咯？因為而家咧，大家咧又唔知大家有冇睇好多咧 KOL 嗰啲片咧？咁我最近咧發現咧，有某啲 KOL 咧成日都係揾佢做粉底啊、做粉餅啊嗰啲咁樣咧，都係咁印完之後又好乾啊、又好靚啊、又好甩又好爽啊乜咁。咁但係咧，我覺得最主要嘅問題係咩咧？帶唔出究竟係呢啲粉餅係適合啲咩皮膚咩狀態人用啊？你明唔明啊？我啲皮膚咁鬼靚，打晒單乜嘢都靚嘅，你真係問我好衰啊！我咁樣講係咪？希望我啲 brand 嘅朋友見唔到，因為我見到我啲 brand 嘅朋友都有揾嗰個人拍片嘅。係啦，咁我覺得係嗰個圖片靚咯，係嗰個畫面靚咯。但係你問我你哋啲客即係街客啦，你條卡啦。知唔知道呢一隻嘅粉餅或者粉底或者 cushion 啱啱大家？其實我相信大家係唔會知道。咁我想希望即係多啲時間或者下次 live 啦，直情真將佢試完之後，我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啊，呢個適合咩皮膚，適合邊啲人用。咁因為咧有時咧你用咗嗰隻粉餅，可能即係或者 cushion 啦，你覺得好好，但可能我覺得唔好嘅，因為大家膚質係唔一樣。係啦，我覺得好好，相反你覺得好乾。都有機會嘅，係因為皮膚膚質呢樣嘢係唔同啊嘛，所以我都希望即場可以講到俾你聽，唔係話呢隻唔好，只不過係唔啱你用啫，係適合邊啲皮膚用，又或者喂呢一隻咁厚，梗係唔啱你用啦，皮膚咁靚，你唔需要咁嗰個 coverage 咁高，但係有啲人真係需要 coverage 高嘅，例如佢滿面生晒暗瘡雀斑或者好多印，佢哋咪需要多啲咯，所以有啲人話哇呢隻粉底好厚啊，唔好用啊，或者乜唔啱唔好用係唔啱你用啫，唔等於唔啱其他人用啊嘛，係咪啊？咁所以不過當然我都試過有啲咧啲粉底衰到咧，我一拍到上面試，我即刻抌咗佢嗰隻嘢，哇真係差到不得了，亦都有嘅。咁呢個真係哇我試都覺得差咧，真係差到無倫嘅啦，即係
差到天下間好差啦，因為我咩牌子好多都用過，都其實唔好難到我嘅，係啦。咁但係嗰隻真係有試過，但係嗰隻大家唔會識嘅大陸品牌嚟嘅，我試啲平嘢咁就試下，唔係太 OK 咯。咁我就希望之後會出呢啲片，即將揾可能5-6隻 brand 去試，話到俾大家聽，適合咩皮膚啊，咩人需要用啊 ，coverage 咁高啊，可以話到俾大家睇咯。係啦，偏生黏毛電髮應該用邊隻？你用翻嗰把梳得㗎啦，梳啊，係啦，我哋之前有片㗎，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啲片㗎，電熱梳嗰個電熱梳，或者我哋可以影翻俾你睇㗎，一隻得㗎啦，唔好買咁多嘢啊，因為你想梳翻順佢啲毛毛啫嘛，係咪啊？梳翻順滑靚啫嘛，咁就已經 OK 㗎啦，係啦，啊係咪呢個係另外一個嚟嘅喎？唔好意思，我以為係同一個人啊，係啦 ，OK 係啦，咁都係梳得㗎啦，電熱梳得㗎啦嚇，記住啊，唔好嘥錢啊，唔好買咁多嘢啊，係啦，咁就。係啦，粗糙毛粗糙啊，即係你意思頭髮粗糙解決方法係咪啊？係啦，唔知係咪啊 Queenie 係咪？係啦，如果真係好粗鞋咧，即係如果你用嗰把梳咧，輕輕咁梳都好滑嘅，其實佢做得好好啊，因為我兒生我侄仔啦嚇，我侄仔日好大個啦，其實我年紀都唔細，我幾廿歲嘅咯我都，我侄仔都廿幾尾嘅啦都。佢男仔頭髮硬身啲啦，係咪啊？同埋粗鞋啲啦，佢都話嗰把梳，佢喺英國翻嚟，佢同我新嘅呢把梳，因為係未見過嘅，哇！呢把梳好好用啊，勁好用喎！佢自己愛嚟 set 頭，佢都覺得好 good 咯。係啦，下星期幾時中環啊？哇！你問得好啊，我即刻拎個電話睇我 schedule 先。你會喺中環㗎？阿小月，你去過我哋中環店未啊？中環嗰個美容店，睇下先，我幾時會去中環咩？4月3號禮拜四我喺中環，一定喺，因為1、2、3咧我好忙啊，你睇我 schedule， 唔好意思啊，我俾大家睇我 schedule， 係咪好黐線啊？長巴嗰啲咧就係我出去做嘢做10幾20個鐘，係嘛？哇！真係黐線的 schedule 啊，係啊，所以都好忙，所以下個禮拜咧我唔知有冇時間咧開 live 添喎，如果佢開 live 嘅話，可能有機會係禮拜日先開到 live 喎，如果下個禮拜嘅話。係啦，4月3號禮拜四，我喺中環嘅。咁如果咧，譬如大家咧又想，譬如我心思思又想即係做下一啲嘅美容嘅療程啊，或者我想問啲醫美嘅嘢啦，我又好怕即係自己走上去咧，又驚俾人碎啊，又即係我明白嘅呢樣嘢，我真係好明白，因為我自己都好驚嘅。你問我，咁如果大家又有興趣嘅話咧，咁又想知道嗰啲嘅知識嘅話咧，咁有時我會喺中環嘅，我可以話到俾大家聽我幾時喺中環，如果想帶你上嚟探下我啦嚇，見到我真身啦。有啲話我真人個樣靚啲喎，好啲喎。咁我都記住，我都唔係話要靚嘅，我係唔靚嘅，我都知道我自己唔靚嘅。佢話真人比上鏡，真人個樣 sharp 啲喎。咁我都多謝即係所有嘅廣大嘅即係朋友仔支持啦。不過係我上鏡係肥啲嘅。佢話真人你好瘦啊，真係。我話真人係瘦㗎，冇辦法，呢啲多肉啊，即係好難搞啊呢啲，你明啊？呢啲多肉啊，咁多肉咧話睇相又話好嘅喎，唉真係好煩咯！我想燒脂又好難去燒，唉咁就冇辦法。咁嗱見到嗱呢條紋咧，嗱就算正光咩光我都有條紋嘅，呢條紋又話好好啊，唉咁又冇辦法，即係我呢條紋我就唔會喐佢噶啦，係啦，咁就呢個叫捧場紋啊嘛，啲人話，唉又即係啦，好懊惱嘅，因為咧最麻煩係咩咧？大家睇下我咧一笑咧一講嘢咧，呢度有條紋咧，呢度好似有嚿肉咁樣咯，係嘛？呢個有嚿肉啊，容易有好似有感覺有嚿肉啊，係啦，咁當然有啲肉啦，咁但係嗰個肉好似啡咗出嚟咁樣咯，咁令到咧我塊面好似好大咁樣啊，唉，咁呢個又係好懊惱嘅。我成日同我醫生講，我話如果你咧再燒唔到我呢啲咧，呢下邊呢啲嘅肥脂肪咧，不過又唔關佢事嘅，因為我呢啲頸好緊啊，其實有時緊到咧呢啲位置咧，因為我哋成日耷低頭咁樣咧，用好多呢啲嘅即係叫咩陰力啊。好緊啊呢度，所以令到呢啲位置咧雙下巴都容易勁啲，所以佢都好幫得我手，已經好咗好多。你見到我啲下巴，其實好咗好多噶啦。我話如果你再唔得嘅話咧，我話你再唔得咧，我走去咧日本咧或者去咩台灣啊，我真係抽雙下巴抽脂。不過我講下即係我唔係講真嘅，即係我都未去，即係未諗到佢呢個 level 啊。我希望佢真係幫到我，不過而家已經好咗好多啦。我心裏好話
我都唔係太差嘅，因為盡量咧，我衰嘢咧我都盡量唔做嘅，因為咧我希望咧我今世咧做翻所有好嘅嘢咧，嚟緊咧唔好受咁多苦啊！如果有下世嘅話，咁其實我都唔希望有下世，係啦，做咗呢個今世做咗好好嘅人，唔好做衰嘢之後咧，咁就係啦。唔好有輪迴，咁就已經我覺得呢個人生，即係呢個我個人就好完美啊！不過呢啲嘢唔輪到你控制啊，係咪啊？咁所以盡量嘅話，我都唔想做衰人咯，係啦，我都唔想做一啲衰嘅嘢，但係即係盡量啦嚇，盡量記住係啦。咁所以我就希望保持呢一個即係好好嘅即係嘅心態啊，係啊。咁同埋人咧，我覺得咧人咧，我自己咧。都唔係即係個心地，即係個心好似好硬咁樣啊！咁你話哇，你係真係好似好好喎，好 nice 好好人啊！其實又冇講到自己唔 nice，我都唔係咁 nice 嘅。其實又都我地嘅，我都係啦，我都好即係一唔啱嘅嘢咧，我都會好即係會講嘅。係啦，咁就盡量唔好做衰嘢，做人就盡量唔好做衰嘢咯，係咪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啫。咁有時冇辦法都冇辦法，但係盡量唔好啊嚇。係啦，咁我冇講到自己好似好好人咁樣。係啦，好有型冇辦法，你明唔明啊？人唔靚咧就要有型噶啦，即係你唔靚，你冇理由扮卡哇伊咩噶嘛，係咪啊？係啊，咁扮有型啲就會好啲咯，我就覺得係咪啊？真係好好笑，即係你叫我買一啲咧好即係好 girly 嗰啲，我唔掂，我見到自己想嘔啊！其實有時如果扮呢啲，我唔係未扮過，當然未扮過，係啦，係唔得嘅，記住係唔得嘅 ，OK， 係啦。係啊！我教班好想笑啊，笑到我飆晒眼水啊！真係係啦，即係講開呢啲就好想笑到飆眼水啦。係啦，唔係感動飆眼水，係笑到飆眼水啊嚇！係啦，咁就係啊！我教班好有心係啊，因為我都希望真係啲人唔好嘥錢，即係你俾咗錢就要學足到你哋真係要到嘅嘢咯。係啦，咁就我都希望即係。教到你哋係要識咯，真係唔係唔識咯。咁當然啦，咁你話即係喂咁你哋教一啲嘅即係唔同嘅班化妝，即係個人化妝班，你哋應該都係學個人化妝班啦，專業化妝班又有啦，係啦。咁就我都希望教一啲咧係比較輕嗰啲嘢係比較長，即係唔好話而家輕嗰啲就即係教或者係即係教一啲嘅專業化妝班學生，你哋可以知道，但係咧呢啲妝咧係咪真係永世都啱咧？唔係嘅，咁反而係最自然、最靚嘅嘢，可以帶出到嗰個人嘅氣質各樣嘢，我覺得係依樣先最緊要咯。咁當然話咁即係你20年前嘅學嘅化妝技巧同而家一樣啦，你教到個都係一樣啦，唔係都有轉嘅，都會轉，但係只不過唔使跟到咁貼，好似而家興網紅妝，我唔會教人哋化網紅妝出街咁樣咯，即係都要過濾咯。咁我覺得所以啲妝先會係襟咯。所以譬如我化我啲朋友啦，即係啲女神啊，係啦，或者啲 model 咧，咁其實咧佢哋啲相好襟睇㗎。我有時譬如化新人化妝啦，我好多 friend 都係我化，即係以前即係做依行嘅，做行內啲咧。好多都好中意揾我化嘅，佢哋好開心嘅。佢而家佢都話：我拎翻啲相出嚟啊，都仲好 OK 啊啲相。佢唔會話因為啲相好 outdate，即係都結咗婚好耐佢哋，咁就都唔會話因為 outdate 拎唔到出嚟啊。佢話而家啲相拎出嚟都仲好靚咯。咁呢樣嘢我好開心咯。咁起碼即係做到佢靚之餘，你啲相係好襟睇，我覺得呢樣嘢係先係最緊要嘅。係啦，咁所以就即係咯，做即係無論做即係。事業啦，各樣嘢啦，咁其實我自己都好認真嘅，係啦，因為我對我自己嗰個事業嘅要求咧都好高，係啦，咁就我唔容許有一點嘅錯誤咯，我對我自己就化妝事業，所以咧有時咧化得唔靚嗰啲妝咧，譬如好似以前啦，出一啲廣告啊，或者出一啲妝相，我好中意化啲大頭妝相，我以前好多呢啲相，即係我最中意化呢啲嘢。咁如果我即係影咗出嚟咧唔靚咧，有一點瑕疵咧，我可能成個月我都好唔開心，我就鬱不不歡，就係因為嗰次出得唔靚咯。咁當然我都試過㗎，即係例如化完妝之後個嘴呢個位置搽得唔靚啦，呢個我諗成10幾20年前嘅呢個妝我都仲記得嘅。咁我就問啦，喂，我話你哋睇唔到我咁樣，因為有時化妝好趕我哋出去，以前做妝咧唔係即係咁多時間，可能4個鐘要轉4個妝，要化好多妝，即係4個妝意思咧係轉晒唔同嘅妝喎，又要整埋頭。係啦，要加埋影相，其實好急㗎。咁所以有時可能真係咧睇漏咗。咁最搞笑咧，佢哋答案咧，即係攝影師啦，同埋記者方面嘅答案就係咩？我以為你特登嘅，所以我冇出聲。我以為你特登咁咯。我話邊個有可能特登啊？個嘴又歪咗啊，大佬！我咁講。
我記到而家㗎。咁所以我對我自己個事業我要求好高咯。係啦，咁當然我對我啦，我控制唔到人哋咯，係啦，咁所以咧，即係譬如同事啊，因為我哋同事都好好嘅，其實真係都佢哋好用心去做，係啦，咁就都俾我 train 之下，因為我好急喎做嘢，佢哋都好快手。咁美容嗰邊啦，盡量啦都希望做到最好啦，因為因為手勢嗰啲，即係如果我落手做咧，我可以落手讀埋做咧。如果我一日有68小時咧，我諗我會落埋手去做，因為我都好高啊對於要求，我唔想有投訴喎，其實係啦，咁所以但係你問我係咪去到最好咧？咁我覺得係要有磨練嘅，係啦，即係要聽多啲即係好嘅嘢啦，唔好嘅嘢一定要聽啦。有啲咩我哋公司係要改善啊？可能同事喂做得好急喎，或者做得唔好喎，或者係講解唔清晰喎，咁我都要聽多啲意見咧。要改進咯，係啦，冇改進咧係唔會有進步，所以我都希望即係越嚟越好啦。咁我哋開業差唔多，即係中環嗰邊啦，都差唔多2年幾啦。咁其實而家都 so far 都即係feedback 都開始即係都好好啦。咁初頭咁當然實有嘢棘㗎，因為我未做過呢行啊嘛，我唔係好識啊嘛，咁所以就開始就慢慢咁就即係有進步啦，就有聽到啲人講係好咗啊，或者點樣啊點同事乜乜，咁我都好開心咯。但係當然唔好我都要聽啦。喂，好似呢個同事啲手勢可以要溫柔啲喎，或者慢啲喎，點樣喎？咁我都希望要知道，咁等我哋啲同事可以進步，因為有時可能唔同同事咧來自五湖四海，佢哋以前個手法可能唔係做呢區啦，唔同區啦，對啲客有啲唔同啦，係咪唔同佢嘅客要求啦？我哋都要知道咯。咁呢個所以我哋都要不斷進步。我自己對從化妝事業我都不斷進步咯。係啦，咁就即係希望大家越嚟越進步啦，係咪？係啦 reception 嗰個男仔好斯文，喂，我哋有2個男仔嘅喎，染髮定染髮嗰個，我哋啲同事都斯文嘅，係我最唔斯文嘅啫。其實喺公司裏邊係我最唔斯文嘅，係啊，我講嘢好大聲啊，係啊，係啊，比較直啲我，所以我唔係好斯文啊，反而我啲同事好斯文，我啲同事都好好嘅，係我最唔斯文啊，其實嚇，係啦，咁就所以就希望即係大家都俾多啲意見我哋啦，無論係化妝學校都好啦，或者美容嗰邊啦，咁係我哋都需要即係大家可能俾多啲 feedback 我哋，令到我哋再做得最好咯。因為我覺得有你哋嘅 feedback 咧係好緊要嘅，同埋你哋覺得做得好，你哋或者係感受得好，你哋係會一個傳一個，幫我哋傳開去咯，係啦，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就俾多啲意見我哋。咁但係啦，有時可能有即係中環嗰邊啦，有時有啲話，喂，可能即係做醫美，其實係啦，醫美嗰啲喂，可能價錢都唔係太平喎，因為即係冇辦法，因為我哋醫生嗰個經驗好好，醫生都收得好貴，因為其實醫生非常之緊要㗎，做醫美嘅嘢，因為你打針落針位啦，各樣啦，好唔好咧？其實咧都好睇個醫生，有啲醫生咧真係咧，即係你講真，一班讀書都有好有唔好啦，係咪啊？係啦，大家讀一科。係啦，咁醫生亦都一樣咯。咁我唔係話佢唔好，咁可能有啲手勢各樣嘢慣咗，可能未必真係即係咁 OK 咯。咁又或者可能有啲醫生係唔中意去 consult 嘅，即係或者係即係同啲客去傾嘅。咁我自己咧，我就要求我哋醫生咧要同個客咧去解答啊，等啲客咧有信心啊。因為咧我哋好多客咧都 A0啊，即係冇經驗啊，對一啲醫美嘅嘢，但係好想做。咁我哋都要耐心去同佢哋講解咯。係啦，咁就所以我諗出邊坊間咧係相對嚟講係少啲咧，醫生咧係可以同你好講解到咧你好清晰。係啦，你放心去做咯。我諗我哋呢樣嘢我哋係會堅持咯。係啦，咁所以我哋無論質素啊、手勢啊、服務方面咧、醫美方面咧，我哋真係做得係比較注重啲嘅。所以可能價錢咧唔係貴啊，我哋唔係貴，但係你去到好平嗰啲幾百蚊，我哋真係做唔到咯。因為有時貨源啊各樣嘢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渠道嘅，同埋份量多少。你哋係唔會知嘅，我自己知嘅啫，醫生會知嘅啫，我控制個醫生嘅啫，多與少係啦，我唔講咩嚇，多與少個份量啊，咁所以點解有啲人賣得咁平咧？個份量嘅問題啦，係啦，咁所以我呢啲我都過唔到關，我真係啦，我唔可以溝稀所有嘢，即係有啲要真係要溝稀嘢先打得嘅，如果唔係打唔到嘅，咁嗰啲一定要啦，但係將支針
本來一個人打一支針嘅個份量，我唔會做一個人打即係一支針打3個人，我做唔出咯呢啲就。咁但係有啲因為以平價取勝嘅話咧，咁佢唔做呢一啲嘅話，其實佢會蝕嘅，即係醫生錢都俾唔到，咁就冇辦法咯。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希望大家都明白，即係點解即係有咁多嘅唔同嘅 range 嗰個即係價錢，即係做醫美嘅價錢係啦。咁所以如果可以去到再低啲嘅，咁其實已經全部冧價啦，係咪？係啦，咁唔會即係一啲好貴，一啲就即係咁平咯。咁所以就即係如果有興趣做醫美嘅療程啊，或者我又好想知啊，但係我又唔想喺呢度去問啊嗰啲，咁可以 inbox 聯絡我哋嘅。咁我逢醫生日嗰日咧，我都一定如無意外咧喺嗰邊嘅。咁我有好多時都會喺嗰邊嘅。係啦，咁如果譬如大家都想上嚟去了解問下咧，咁都可以即係歡迎上嚟啦，或者預約啦。咁就我同埋我同事咧都可以解答到大家一啲嘅問題咯，係啦，咁所以就都希望對呢啲有信心啦，因為我都知道即係市面有好多唔同嘅鋪頭，都我唔好話人哋做得唔好啦，大家銷售嗰個方法大家係唔同啦，係咪？咁所以就即係都有唔同嘅其實係啦，咁就但係我就以我自己揸正宗旨啦，係啦，唔好呃人咯，係啦，做到最好咯，係適合嘅嘢先介紹俾人咯，唔係乜嘢都揞俾人哋做咯，係啦，咁呢樣嘢就非常之重要，係啦，我見 face 咯，喂，我其實唔係買貴嘢㗎，我成日咧都係着平嘢㗎 ，Zara 啫嘛呢件 Zara 嘅西裝褸，你問我真係幾好嘅，我好多即係我好多西裝褸㗎，你見到成日着西裝褸㗎，係啊，我諗大家應該有留意，我都見到成西裝褸啦。咁點解我咁中意着西裝褸咧？講 fashion 嚟啊，即刻，因為咧我好怕襯衫，係啦，我好怕今日着邊件，今日着嗰邊裏邊又要襯乜咁樣，所以你成日見我入邊着黑色衫㗎。底衫嚟嘅，因為呢件係啦，咁樣襯咧就好方便咯，一粒入去已經搞掂晒，係啦，又唔使又要再襯啲咩嘢，我覺得咁樣就好乾淨、好舒服咯。咁所以咧，我諗我屋企咧都有成30件西裝褸，係啦，100件嘅乾濕褸咁樣啦，好多，因為我好中意着呢啲褸。咁因為一着落去唔使諗又有型，係啦，又易襯。咁所以我係好中意着呢一類型嘅衫嘅。咁呢件咧就 Zara 嘅啫，我好多時喺 Zara 度買嘅。咁當然啦，我有啲西裝褸，有啲可能貴啲啦。咁有唔同嘅，咁就但係平時着我多數係 Zara 係啦，都係非常之 OK 嘅，係啦。不過我自己鞋咧，我就會着重啲嘅鞋。坦白講咧，我中意係買一啲比較貴少少嘅牌子嘅，因為鞋咧其實咧你着出嚟咧靚同唔靚咧，其實你好易睇到。咁所以譬如鞋我就都係好即係會注重啲係啦。其他呢啲衫呢啲咧，我就又冇乜特別嘅，我覺得我着到襯到就 O K 啦。反而呢啲就唔需要一定要好貴嘅嘢。係啦，我成日着係啊，都係成日着西裝褸。但係咧，你見我成日着西裝褸咧，我多數咧都係咩咧？我企起身啦嚇，我多數係唔着褲啊，即係我有着褲嘅裏邊。睇唔睇到啊？係啦，咁應該睇到啦，係咪？嗱，我係着短褲嘅，短褲係啦，咁就因為咧點解成日唔着褲咧？即係唔着短褲咧，唔係唔着褲啊？係啦，因為咧我比較矮啊，我唔係高噶嘛，大家見我真人都知我唔係高噶啦。咁如果我着呢啲長嘅西裝褸之下咧，再着褲咧，個人咧即刻短到不得了喎。係啦，咁所以咧我就中意係着短褲咁樣去着咧，望出嚟條腿就好似修長啲啦，即係僅如5尺2寸。我都唔知我幾高，其實我真係唔知我幾高，即係5尺多少少啦，應該係。係啦，咁就望出嚟咧，個人會高瘦啲，同埋條腿會即係感覺係長啲，冇咁細粒喎。係啦，咁所以我就中意咁樣着嘅。咁但係有時我就中意着，即係如果西裝褸咧，其實好容易。咁而家好似講緊 fashion 咁樣嗱，我自己 fashion 嗰方面唔係太叻㗎。咁嗱，我自己咧就即係中意係即係咁樣着啦。有時即係會可能襯 boot 啦嚇，係啦，呢對 boot 大家見到啦嚇，boot 啦，係啦，或者有時襯波鞋都好好嘅。係啦，咁 boot 咧呢一對咧就比較長啲嘅。係啦，咁有時我會 ankle boot 咯，即係去到腳眼高少少嗰啲 boot 咯。係啦，嗰啲就再 casual 啲咯。係啦，咁呢對 boot 咧，咁應該大家咧之前咧有見過我出 post 咧，咁就係呢對我都好中意，呢對好有型啊！係啦，我好麻煩我嗰個好朋友喺巴黎幫我買㗎呢個嚇，係啦，因為巴黎係平啲，係 Dior 嘅即係呢對 boot 係好有型呢對 boot。咁你問我咧，我好買好多 Chanel 嘅鞋，係啦，Chanel 鞋我好多。
我諗如果 Chanel 嘅鞋咧，我應該有20對嘅 Chanel 嘅鞋，即係平底啊、boot 啊嗰啲咧，我都差唔多有20對，冇20對10零對啦嚇，都多。但係我第一次買 Dior 嘅鞋。係啦，咁我覺得Dior 嘅 boot 真係原來幾靚喎都，係啦，我因為少買嘅其實，咁我諗我之後即係將來啦，如果會買嘅話咧，咁除咗 Chanel 之外咧，因為 Chanel 有時都好 elegant 啊，咁而家呢對即係譬如呢啲 boot 咧就比較係中性化有型啲咯，係啦，咁所以就我都會睇多啲 Dior 嘅 boot，我覺得係幾好嘅。夏天你都着 boot 短波。即係 ankle boot，即係腳眼嗰啲咯，腳眼嗰啲就冇乜所謂嘅。咁長呢啲就唔着嘅，咁長呢啲生熱痱啊唔得嘅，係啦，短身嗰啲 OK 咯，係啦，或者波鞋咯。但係波鞋咧，你會唔會買 Chanel 波鞋啊？我就唔會喎，係啦。如果波鞋咧，我中意着全白色嗰啲波鞋嘅，即係最好冇 brand 咯。其實之前咧 Zara 有一對全白色嘅波鞋咧，好 good 嘅嗰對波鞋咧，其實咧我買咗咧。差唔多6、7對啊！啲人成日見我着住嗰對波鞋咧，以為我成日着同一對咧，其實唔係，我有6、7對嗰對波鞋，因為非常之好着，佢有少少厚底啊，因為我唔高啊嘛，少少厚底咧着出嚟咧個人咧又好似撩手啲喎。但係最慘咧，佢嗰對咧而家冇再出啦，嗰對好好，因為全皮嘅，嗰對真係好 very good 嘅。咁我都數揀全白色嘅波鞋，我自己嚇，因為即係每個人嘅 style 唔同啦，係啦，咁所以就我中意係西裝褸就係咁樣着咯。咁你變咗你襯咩嘢，你係咩場合其實都會 OK 咯。或者有時真係有啲緊即係場合咧，高踭鞋係啦，或者襯條 bell 喎，即係呢度襯條 bell 咧，其實已經係好好睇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西裝褸係一個非常之好又易襯，係啦，望出嚟又即係幾好嘅一個配搭咯。係啦，咁所以我都係唔係買貴嘢嘅，我都係 Zara 嘅啫。Zara 西裝褸都做得幾出色嘅。咁當然有時減價，我就會買一啲有牌子嘅啦，即係我減價先買嘅啫，或者我啲朋友有折我先買嘅啫，買名牌。好多時名牌我多數係又平我先買，好似好慳啊，係咪啊？係啦，我多數都係咁樣嘅，係啦。咁同埋我啲朋友好中意同我去旅行嘅。係啦，因為咧，我啲朋友話同我去到旅行咧好開心，心花怒放喎。佢話買好多嘢好開心喎。係啦，同埋好中意同我去買嘢喎。佢話，因為咧，佢話我咧唔知點解成日會發掘到一啲咧寶藏嘅。佢話，即係你先會見到，有時咧佢話我就會行過㗎啦，但係你又會見到喎，就然之後就去買筍嘢咁樣咯。係啊，好好笑啊。係啦，咁就我有啲學生咧，即係你哋學化妝班嗰啲學生咧，就問我，喂，不如你組個團去日本啊？哦嚇，我組個團去日本去買嘢。係啊，同大家一齊買好開心。我話哇，我驚我買爆喎，大佬唔得㗎喎，大家買得咁開心搞唔掂㗎喎。我話真係搞唔掂，我 handle 唔到，我驚我即係啦，大家太瘋癲啦，喺一間 shop 裏面太瘋癲又唔得㗎嘛。咁但係我好多謝佢咧，即係俾咗呢啲嘅即係意見我咧，可以睇下有冇一啲嘅即係呢啲旅行團啊，係啦，大家去玩下啦，係啦。咁不過呢個知可能就要用下喎，不過好好笑喎呢個。係啊，咁夏天着西裝啦，有啲熱，我着雪紡啊，係啦，雪紡恤衫我都中意嘅，係啦，雪紡恤衫咧，我好中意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我好中意着恤衫，我好中意着蝴蝶恤衫，大蝴蝶啊，嗰啲絲啊、silk 啊、organza 啊，或者係啦雪紡啊嗰啲恤衫啊，我好中意大蝴蝶㗎，即係好似好老咁樣，係啦，因為好多嗰啲比較成熟嘅女士都好中意㗎嘛，咁我都幾廿歲啦，咁所以我其實 OK，我好中意買恤衫，但係咧我唔知咧你哋已經離晒題啊，唔好意思啊嚇，係啦，本來諗住完㗎啦，但係講起呢啲就再講啦，好黐線。嗱，恤衫咧呢個咧我話俾你聽咧，真係要買貴嘅，係啦，貴恤衫係好靚嘅，係靚好多。咁但係咧原來咧貴恤衫咧就真係可以好貴嘅喎。咁我驚我屋企人係聽到嘅時候，我屋企人成日已經話我買嘢㗎啦。我試過買一件恤衫咧，差唔多成萬蚊，1萬蚊，但係好靚，超級靚，真係反而呢一個咧，我覺得我如果買衫之下衫我最揼錢咧，我其實係買恤衫，因為我覺得恤衫咧，如果係靚嘅恤衫咧，其實咧你嗰啲 cutting 車工啊，嗰啲料咧係真係會望到嘅，成個型嘅成個 style 真係唔同晒。同埋咧褲都好難買㗎，我唔知大家係咪啦，即係我自己咧，我矮啊可能，同埋我有啲我大髀都係肥，我唔係瘦嘅。西褲都係要買貴嘅，即係有啲貴嘅西褲係其實即係着出嚟係靚嘅。咁嗱，我唔係識好多牌子啦。我西褲咧，我
自己之前成日買咧 Mascara 係啦，我唔係成日買啊，唔好講到我成日好大使買好多名牌咁樣。我有買過 Mascara 係啦，因為咧點解咧？我唔知大家咧著褲嗰時咧會唔會有貓鬚啊？即係你喺嗰個位咧，即係嗰三個位啊有貓鬚啊。我係好容易有呢樣嘢，因為我唔知我係咪大髀肥，我大髀內側係呢大髀位置比較肥，所以咧嗰個位置咧就好容易有貓鬚咯。我所以唔係隻牌子，即係唔係隻牌子，唔係隻西褲我都着到，我要試好多次着完之後，我覺得好靚好似型，但係見到呢個咁樣即刻除翻落嚟又唔 OK。反而我自己咧，我個人咋嚇 Mascara 嘅西褲，我着呢個位置咧個貓鬚真係唔會即係冇明顯咯。咁同埋我好中意佢嗰啲褲咧，因為佢有啲咧係咪嗰啲絨褲嘅，即係西裝褸嗰啲厚絨咧，佢係好興出嗰啲大褸嗰啲絨啊，羊絨啊，佢都有噶嘛，佢都有着，即係佢都有出嗰啲西褲啊，好有型啊，真係，我好中意，超級中意啊，我係啦，勁中意佢呢啲西褲嘅，係啦，咁所以就褲我覺得係好難買咯，係啦，我係唯一捨得俾多啲錢咧，就係恤衫同埋西褲。我好買好多西褲，雖然少着，但係有時要出去 event 啊，或者係一啲台上邊化妝示範啊，咁你都要着得 decent 啲噶嘛，咁我就好中意着嗰啲咯。係啦，你有冇打底背心推介？我都係着之前我都係 U 記嘅，但係我覺得而家淘寶有啲都好好，淘寶係非常之好。哎呀，而家講到又買衫啦，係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買一啲嘅，我自己咧，因為我身形唔係好勁啊，即係依度唔勁啊，係啦，咁我所以咧，我中意着啲 T-shirt bra 嘅，我自己就唔即係有啲人勁就唔得㗎啦，咁我唔勁啊嘛，咁啊梗係得啦，係啦，其實好多咧，我自己都係淘寶嘅，有一啲咧去做呢啲 T-shirt bra 咧。真係一流，我以前都係 U 記嘅，但係 U 記而家嗰啲 T-shirt bra 係唔好嘅，我覺得冇，我唔係唔好啊，唔啱我嚇，唔好講人哋唔好。咁我反而咧喺淘寶係買咗好多，我而家差唔多全部淘寶我轉晒，一批換晒，一買幾廿個咁樣咯，全部換晒。真係好 good 咯。咁但係首先先條件前邊唔係咁豐滿嘅，係啦，我唔係咁豐滿嘅，咁所以我就承托力由心唔高，我要舒服嘅啫，係啦，咁就所以睇下啦。咁如果咧你比較豐滿嘅話咧，我就好可能佢有好多㗎，佢寫得好好㗎，即係嗱，如果你要承托力就依隻揾乜乜，佢好多款揀咯。咁我自己都喺淘寶裏邊嗰啲專係買內衣嘅 shop 去買咯，唔差㗎，佢一個都好抵啊！我冇記錯，可能60零70蚊人民幣，係啦，咁一個咯，我覺得都好划算咯。之前咧我就買咗呢一個有一隻牌子咧叫咩牌子咧？香港自己廠嘅，我唔記得咗嗰隻咩牌子啊，係啦，我就唔好意思，我真係唔記得牌子。我以前買過嗰隻，但係嗰隻都唔平嘅。咁反而嗰隻唔平，咁所以我唔記得咩牌子啦，所以可以唔使理啦嗰個就係啦。咁但係反而我而家就轉戰咗內地嘅嗰啲牌子咯，係啦，冇乜特別牌子嘅，咁但係都我覺得好好咯，係啦。咁如果有需要嘅可以哇，好難出 post 呢個，係啦，或者我俾條 link 大家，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咯，係啦。咁所以今日講咗好多嘢，離晒題啊，唔好意思啊。本來講防曬，講下講埋呢啲啊嚇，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講買衫都可以㗎，因為我買衫都好強下嘅，好中意買衫，好中意買嘢。其實我好中意買嘢，咩嘢都買㗎。我媽話：你真係買完呢樣又買嗰樣。我以前好中意買家品嘅，家品我都好勁㗎，以前買得，因為我好中意裝飾間屋咧，裝飾得好靚，係啦。咁我覺得好靚啦。係啦，可以俾 link，係啦，但係要呢個等我睇下點樣俾條 link 大家，係啦，咁就屋企啦，我好中意裝飾得好靚，係啦，因為我就細個咧夢想咧，我就希望咧我間屋咧係點樣咧，我都即係有一個構圖啊，因為我細個屋企咧好多人㗎，即係我住公屋咧細個，同埋比較窮啦細個啊，咁就一家人咧。匿喺一間屋度咧，太多逼傑喎，咁我就有夢想咧，我自己咧有一間咧係自己屬於自己嘅屋，係啦，咁就講衫啊，好啊，我講衫啊之後，咁我就即係已經係夢想我第時咧第時大個咧，如果我有能力咧，我就希望乜咁樣啦，我有幾啲夢想嘅，其實我差唔多做晒㗎，我啲夢想，即係好彩，我揀咗化妝師呢行，令到我即係各樣啦嚇，即係
自己想要嘅夢想啊、想要嘅嘢物質啊方面啊，都滿足到我自己啦嚇，咁呢個都好好嘅，係啦，咁就所以我屋企咧，我就要整到咧我自己心目中係啦靚靚嘅屋企，係啦，咁所以我係裝修我係唔手軟嘅，我裝修係即係我唔係好睇價錢嘅，總之我係要做到我樣嘢，一定要做到嗰樣嘢嗰啲咁樣啦嚇，好有要求，係啦，咁因為我係宅女嚟嘅，我唔係好中意出街啊，我好中意靜嘅其實，因為成日平時成日講嘢啊，係啦，就面對好多人啊，咁其實需要休息頭咧，所以我係好中意屋企休息頭，所以屋企要好舒服先得咯。我屋企咧其實咧我依間屋啦，咁大約住咗8至9年啦，其實我屋企有 steam 嘅濕蒸啊，係啊濕蒸啊，即係蒸身嗰啲啊 steam 啊，係啦，即係桑拿，其實我屋企有嘅，係啦，我屋企係按摩浴缸嘅，一定有齊晒呢啲嘢嘅，但係用一件事啦，總之我要有晒呢啲嘢先咯，係啦，咁就我就覺得就個屋企咧要好圓滿咯。係啦，咁就係啦，同埋我就唔會諗話，你間屋咁樣賣唔出嘅喎，即係賣唔出啊，因為我係3間房打通咗做1間房嘅，所以我屋企得1間房，其實我屋企本身3間房嘅，咁因為我中意好舒適嘅環境啊，係啊，home tour 話唔好啦，係嘛，要執屋啊，我要啦，係啦，咁就所以我就自己係啦，我就唔會理嘅，我即係我屋企係3房2次咁樣啦，但係我打通咗係3房1次咯。係啦，咁我因為我自己住啊嘛，係啦，咁所以就冇所謂。但係啲人就話我，你間屋好難買過咁樣，你好難揾到買家嘅喎。咁我冇諗住買完之後，即係買先算啦。即係買之後，如果你住到咁上下，講真啦，都裝修啦啲人係咪啊？咁但係我而家 so far 咧，我做雖則我住咗8、9年啦，我屋企8至9年啦，其實都好新啊，因為我自己一個住啫嘛。係啊，我係保養得好好嘅，即係我好鏡石嗰啲嘢，係啦，咁所以就都啲人都話喂，都係好新咯，係啦，咁即係唔同啦，大家每個人嘅要求都唔同咯，係咯，咁所以就即係所以我買好多嘢咯。我以前屋企咧，我有2間屋咧，都係俾個媒體咧拍過做家居訪問嘅，係啊，好即係好好笑，係啦，咁即係有好似一啲人哋女仔嘅 dream house 啊，以前係第一間係啦，但係而家依間就唔係冇咁 girly 嘅，係啦，咁我就即係啦中性啲，但係都唔係太中性啦嚇，係啦，咁就即係唔同咯，咁係啊，咁所以就之前都成日俾啲即係雜誌啊、報章啊係講家品啊、家居嘅嘢都好多，所以又乜都好嘅，其實乜都好啊，即係逢親買嘢購物啊、扮靚啊嘅嘢咧，我都係好中意，因為我覺得呢啲係好開心其實嚇，咁所以就要努力揾錢啦，大家要努力揾錢咯，係啦，咁就不過錢又唔使揾得太多嘅，因為我覺得其實你問我覺得足夠就夠噶啦，係啦，錢太多其實好多煩惱，你見到而家好多人都因為好多錢而好有煩惱，係即係我覺得嚇足夠使其實 OK，咁所以大家都要努力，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希望下個禮拜咧應該係。呢一個 YouTube 睇到，我哋會將呢條片 save 翻到 YouTube 嗰度，但係要俾少少時間我哋同事去整，呢個我哋都會嘅，係啦，咁就下個禮拜咧，就因為禮拜6咧，我全日要做嘢，要做即係化妝廣告，係啦，咁就要禮拜日，應該禮拜日先開到 live 啦。咁如果譬如下個禮拜日我未諗到題嘅，咁如果譬如大家有一啲題又想即係我講嘅，係啦，咁。可以大家俾啲題我啊，等我諗下可以點樣同大家講。不過頭先有讀者即係有講話 cushion， 我覺得都可以嘅。咁我睇下我收到一啲咩 cushion， 係啦，即係最新嗰啲 cushion 啦，推介俾大家嘅，或者就算唔係最新，覺得好用嘅，咁我都可以推介俾大家，係啦，咁就可以即場講。呢隻 cushion 啱咩皮膚，唔啱咩皮膚，遮瑕到點樣，係適合邊啲人，適合即係化妝唔係好叻啊，即係薄身啦，定係點樣啊？啲色通點樣？我希望可以即場咁樣講，我覺得就會比較好啲咯，係啦，係啦。你前嘉賓冇啊，好耐啦，咁我已經都8、9年啦，係啊，我再之前搞成20年㗎啦。其實我好做，即係我化妝師生涯咧，其實我做咗化妝3、4年我就買樓啦，我自己夠錢買樓啦，嗰個係我第一層樓，自己俾錢買樓。係啦，咁就都好開心啊，因為都細嗰時20幾歲啫，係啦，咁就好耐，差唔多成10幾20年啦，到20年啦，應該都差唔多20年啦，未到20年都差唔多20年，所以好耐啦，嗰個好耐，狂俾人做訪問嘅嗰間屋，其實都幾靚嘅，都好好嘅，做到即係細啲咯，都係3間房，第3細房，係啦，咁都好好咯，咁但係之後就買咗啦，即係過咗幾年之後買咗間屋，因為我要做生意，係啦，我就因為開化妝學校，係啦，咁我唔想用屋企人錢，我想用自己錢。
係啦，咁就自己買咗層樓，攞咗啲錢出嚟開學校，係，不過好快回本啦呢個就，咁就之後就再買咗樓咯，又買幾間咯，就咁樣，係啦，咁所以嘉賓就冇啦，係啦，咁就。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就如果大家有一啲嘅即係化妝嘅資訊啦，或者係講衫啦，不過下個禮拜應該可能講唔切衫嘅，因為我要執嘢要整嘅。係啦，咁就cushion 都係一個好好嘅題，等我諗下，除咗 cushion 之外有咩啲題，或者你哋都可以提供到俾我哋。咁我哋就下個禮拜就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啦。咁記住下個禮拜應該係禮拜日，係啦，就禮拜六我就唔得閒，因為全日做嘢，係啦就係咁樣啦。咁下次再見大家啦。咁今日同大家傾到好開心啊，因為除咗嗰啲題之外咧，又傾咗好多題。其他唔同嘅嘢啦，係啦，咁就希望之後做多啲時間可以同大家即係傾下偈啊、見下面啊，或者 share 一啲唔同嘅心得啦，係咪？係啦，咁就下個禮拜再見大家啦，拜拜。